你聽得清楚我嘅聲音咧，可以幫忙打個一字嘅，咁等我知道我哋嘅聲音你係收得到嘅，好嘛？唔該晒大家，打個一字俾我得噶啦。非常好啊，唔該晒大家，我收到大家一字啦。我哋最後20秒咧就正式開始啦。Recording in progress. 好，咁我哋直接開始啦。有啲朋友仔啦，我知道有啲朋友仔係慣性遲到啊，咁所以我都想對一啲準時嘅朋友仔公平，咁所以我哋就準時開始啦。咁首先咧，今日背後舉辦我哋今日呢一個嘅活動啦，呢個分享活動啦，嘅平台叫做 MasterY。咁啊，簡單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其實我哋過往以嚟咧，我哋呢個平台咧都會去號召各個領域裏邊一啲好頂尖嘅朋友仔、專家過嚟同大家做分享嘅。例如會有一啲做生意嘅人啦，或者係投資界別嘅人啦，marketing 範疇嘅暢銷書作家啦，咁甚至仲有唔同嘅運動員啦，同大家分享佢哋點樣做好自己嘅時間管理，令到大家變得更加自律。甚至仲有唔同學會嘅主席，咁亦都仲有好多唔同暢銷書嘅作者，例如 AI 投資時代啦，或者係區塊鏈社會學嘅作者啦等等，甚至乎仲有涉獵哲學添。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明白到咧，其實我哋平台一直以嚟做緊嘅就係去號召各個領域裏邊一啲好頂尖嘅專家啦、代表人物啦，去過嚟同大家做分享嘅，希望幫助大家係提升到你嘅思維闊度，成長你嘅自由深度。咁我自己咧叫做 Samson，係呢個平台嘅創辦人。咁其實一直以嚟咧，有一句説話我係好中意嘅，今日同大家簡單分享下啦。有句説話大家可能睇過王陽明嘅著作，曾經聽過啦，叫做知行合一。咁呢句説話其實簡單啲理解嘅意思就係話現今社會裏邊啦，好多人咧睇一本書或者上一啲課堂，聽好多人講嘅一啲經驗分享之談之後咧，得到咗好多理論嘅。咁佢哋會以為掌握咗呢個世界嘅真理，但係誰不知咧，我哋冇實踐過，冇行動過咧，其實做唔到一啲好嘅結果出嚟嘅。咁啊，但係調翻轉，不斷去行動，不斷去摸索，不斷去衝，你會發現走咗好多冤枉路嘅。咁所以我哋要學識嘅就係站在前人嘅肩膊上邊咧，一齊並行。咁所以其實呢句説話就話俾我哋知，講緊前同後咧，知行兩者係要合二為一嘅，係講緊兩者咧係相輔相成，缺一不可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平台嘅宗旨咧，都係希望幫助大家啦，可以做到呢一啲嘢。咁所以我哋嘅課堂設計啦，或者我哋分享活動嘅設計啦，都係專登去揾一啲有實踐經驗嘅人咧，去同大家分享佢哋嘅經驗之談。咁同時間地希望幫助到大家可以得以實踐到出嚟。咁而今日啦，我哋嘅活動咧，我哋揾嚟咗一位可能大家過往曾經喺某啲地方咧都見過佢噶啦。我唔知你咩地方啊，可能係新聞啦，可能係互聯網上邊啦，甚至乎喺信報嘅專欄裏邊見過佢啊。而今日咧，我哋嘅主題就係我要做領導，成為激勵人心嘅高效領導者。嗱，大家留意住啊，今日嘅時間咧係9點鐘去到10點半嘅，咁所以大家記得呢個時間咧一定要全程留喺度啊，OK 嘛？好啦，咁大家可能會問啦，到底今日由乜嘢講者同大家分享，同埋今日會同大家分享啲咩內容呢？首先，不如同大家講一講咧今日嘅內容先，一陣間再同大家講下呢個好重要嘅講者啊。嗱，首先咧。今日咧，我哋會分享4樣嘢嘅領導力嘅核心要素，點樣激勵團隊成員提升佢哋嘅工作動力呢？建立信任同埋高效溝通嘅技巧，同埋跨文化領導力征服全球團隊嘅秘訣啊！咁你可能會話啦，呢啲嘢咧係真係好重要喎。咁但係我都知道坊間有好多書本咧都有分享過呢一啲嘅內容噶啦。咁所以咧，大家會好關鍵嘅就係知道啦，到底乜嘢人同我哋做分享呢？所以今日同大家講下啦，今日分享嘅呢位講者咧，佢唔係單單同我哋講理論啊，而係有一個好龐大嘅實踐經驗啊。佢咧係邊一位咧？可能大家曾經都聽過佢名噶啦，佢叫 Robert。
葉卓雄。咁佢係呢 Connect Carmelota 嘅首位華人董事長啦，亦都係上市公司太平洋酒吧集團嘅 COO。咁甚至乎咧，其實講真嘅，title 有大把，但係我有幾點咧，我諗大家可能曾幾何時聽過㗎，或者可能接觸過佢啊，就係佢喺8年信報管理專欄嘅作家，亦都係2本我要做 MD 書籍嘅作者啊。咁你可能會話啦，喂，我要做 MD，其實係呢本書係講啲咩嘅咧？同埋呢本書，咦，講管理好似比較少聽啲啊。嗱，我哋淨係咧透過呢個網頁裏邊呢幾位嘅人物咧去介紹之下咧，我諗大家都大致上明白咧，咦？佢唔係一個普通人啊，因為咧背後有周大福嘅首席財務官啦，史維莎集團嘅主席啦，香港01嘅董事啦，甚至乎香港 OK 便利店有限公司嘅高級營運總監咧，好多好多好極名人啦，好有實力嘅人咧為佢撐腰啊！佢哋講過啲咩説話喺度，我唔一一去講啦。大家打開呢個網頁咧，或者上網去睇資料咧，都會見得到噶啦。嗱，咁所以咧。我相信大家都好想去學習，就係話管理學啦、領導力啦，可以希望自己可以成為一個有實力嘅人，可以升職加人工，提升自己嘅身價啊嘛。嗱，所以如果大家都已經準備好迎接我哋今日呢個課堂咧，嗱，掌聲咧係聽唔到嘅，但係我想麻煩大家可以俾一件事做嘅，就係喺個聊天室裏邊咧一齊打3個8字，我哋有請 Robert 出場。Hello，Robert 喺度嗎？喺度啊，你好啊，各位好。係係啦，Hello，你好啊！嗱，今日咧好難得啦，能夠邀請到你出場同大家分享啊！嗱，都同大家講一講啦。其實我邀請嘅 Robert 咧，我冇記錯係上年年中嘅時間，我已經揾佢噶啦。因為當其時咧，我發現我哋平台呢一度啦，或者好多朋友仔咧，都好想學習咧點樣成為一個領袖啊！咁所以嗰陣時咧，我就喺度諗，咦，身邊有邊一位人物咧，佢哋係有資格去分享呢個內容咧？咁我馬上就諗起 Robert 啦，因為我哋喺幾年前嘅時間咧，曾經咧為我要做 MD 呢一本書咧分享過一個嘅現場嘅分享活動嘅一個品書會。咁所以咧，當其時有好多嘅觀眾朋友咧個 feedback 都好好。咁所以我馬上就諗起你咧，去同大家分享以下呢一個內容啦。咁我都知道你今日咧都準備咗一個 PowerPoint 啦，都準備咗一啲內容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咪咧？係啊，係啊。嗱，咁大家記得留意啦。我計今日嘅時間咧，去到10點半啊，去到最尾嘅時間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好特別嘅消息咧，會同大家公布嘅。所以我建議大家留到最尾嘅時間啦。咁接下落嚟咧，我會交呢個舞台咧交俾 Robert，咁啊等你同大家分享一下。唔該晒。我頭先 share 咗個 PowerPoint 出嚟，而家唔知大家睇到定睇唔到哦，嘅。依家要 share 多次，因為啱啱我搶 OK。咗個分享啦，唔好意思啊。喺度都問一問大家先啊，今日我想了解下咧，今日在場嘅朋友仔啦，你哋嘅身份啊，如果你哋本身係一個管理層嘅朋友仔，可唔可以打個1字俾我哋啦？咁啊調翻轉，你話其實我唔係一個管理層喎，我係一個普通嘅一個職場人士打工仔啫，可以打個2字嘅。咁調翻轉，你話其實我係一個創業家、創業者咁樣做緊生意嘅，可以打個3字俾我哋嘛？大概都想統計一下，因為一陣間內容咧，有機會會根據今日人數嘅比例咧，會調整嘅，好嘛？係啦，喂，暫時我見到咧，數字上啊比較多係2字嘅，但係1字都有喎嚇，2字比較多，職場人士比較多啲啊，未必係管理層嘅。誒，但係生意人咧都有一堆啊。咁我接下落嚟交俾 Robert 咧，同大家做分享啦。好啊，多謝Samson。各位好啊，我係 Robert Yip 啦。咁就今晚咧，其實我哋就會係即係有2個環節嘅。第一個環節咧就係喺頭45分鐘左右啦。咁我哋就會係由我去講啦。咁即係頭先阿 Samson 都講話，大家可以係揾支筆、揾張紙或者記低咗一啲，譬如我講嘅時候，你有啲咩問題咧，你可以記低佢。因為過完第一部分之後咧，第二部分咧就係一個自由嘅問答嘅一個環節。其實呢一 part 咧係我每一次做同類型嘅演講啦，無論係現場啦，或者係即係而家 Zoom 啦，其實我都係最中意呢個環節嘅，因為呢個環節咧係冇得準備嘅，因為我唔知你諗緊咩嘢噶嘛。咁到時一問嘅時候咧，我就要諗下點樣去答啦。咁係好有挑戰性嘅嚇。
咁亦都順便可以即係喺職場同大家一齊去交流啦。咁呢個機會亦都係非常之即係珍惜嘅。咁今日咧就阿 Samson 咧就係即係俾咗一啲題目俾我啦。咁就即係要我去講嘅。咁其實今日咧就會有四個 topic，咁就會去講。咁或者喺講之前咧，我就即係叫做講下我自己啦，或者俾大家認識下我啦。咁其實就喺我嚟講咧，其實我就自己本身喺讀大學嘅時候咧，我係讀 marketing 嘅。咁我覺得讀 marketing 咧，對於我喺即係過去呢咁多年去叫做營運一個生意啦，其實係好有幫助嘅。咁雖然 marketing 唔係一啲叫做好似律師啊、會計師啊、咩師啊，即係嗰啲好專業嘅嘢，但係咧喺做生意嚟講，真係幫助好多，就係話點樣去定位啦，或者係點樣去同你嘅競爭者係去做一個差異化啦。咁呢一啲 concept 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咁之後我亦都係畢業之後啦，咁就喺唔同嘅大學嗰度啦，係讀過唔同嘅嘢啦。咁包括係喺科大啦，讀過呢個 MIS 啦，即係啲IT related 嘅嘢啦。咁喺 Poly 讀嘅 MBA 啦，咁亦都喺外國有啲大學嗰度讀過呢個Doctor 同埋 Postdoc 啦。咁再加上就係因為近年其實 ESG 都好重要啦，咁我喺上一年都係讀咗一個叫做係 ESG Planner 嘅一個課程啦，咁樣，咁即係都要與時並進嘅。其實即係我都成日都鼓勵啲同事就係即係有時間嘅話咧，其實與其去打機咧，就不如真係去讀下書啦。咁啊真係對自己啦嘅 career 咧都係好有幫助嘅。咁而喺我嚟講咧，其實我嘅工作嘅介紹咧，咁同之前Samson 喺嗰個叫做poster 度咧，都已經講過啦。咁我而家係香港總商會嘅其中一個 branch 嘅 chairman 啦。咁亦都做過日本上市公司，咁係喺香港管800幾人啦。咁就而家咧係幫一間叫創業板嘅公司咧，係去轉過去主板啦。咁都係我嘅即係最新嘅動態嚟嘅。咁跟住咧就專欄作家啦，做咗8年。咁我就即係2025年，即係實在寫咗8年專欄咧，其實都已經有啲疲態啊。咁啊，即係要 focus 翻喺我嘅即係事業上邊多啲啦。咁所以我就即係喺2025年就停止咗信報，即係信報嘅專欄。咁而我亦都出咗2本書啦，其實都係我嘅關於啲管理嘅心得咧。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去各大書局都有得賣噶啦。就係我要做 MD 啦，MD 嘅意思即係 Managing Director，即係董事長咁解嘅啫，即係同 CEO 係冇分別嘅，都係嗰個咁樣嘅職位啦。咁啊，多啲支持我，就係買我本書嚇。好啦，咁跟住咧就呢個屋企成員啦，有6隻狗仔啦。係我主要屋企成員嚟嘅。希望佢今晚唔好太嘈啦。咁咧，我哋而家開始進入咧，就係第一個 topic 啦，就係叫做領導力嘅核心要素。喺呢一個 topic 入邊咧，其實就我自己即係過去嗰個即係體驗啦，即係因為我係真係由一個 salesman 開始做起嘅。咁跟住由 salesman 啦，去到一個譬如sales supervisor 啊，跟住再上咧就係成個 sales 部門嘅主管啦。後來管埋 marketing 啦，管埋 service 啦。咁到咗最後就係做埋即係 CEO 呢個位啦，咁樣。咁其實即係入邊喺唔同嘅階層入邊咧，其實都有唔同嘅體會。咁我會覺得咧，其實嗰個領導力咧，嗰個核心嘅要素咧，其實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你自己本身真係要好真心嘅。真心嘅意思即係話，其實你第一就係唔好話講一套又做一套啦，因為有啲人好中意就係好冠冕堂皇，就係講到天花龍鳳咁，但係自己又唔係真係做緊嗰樣嘢。
因為咧，其實我哋嗱，當然啦，喺老闆嚟講，譬如首先阿 Samson 講，即係而家喺我哋在座呢一班朋友嚟講，有一班係老闆，一班咧係打工嘅。尤其是喺打工嗰班嚟講咧，其實就即係最唔真心嘅，講真嗰句，因為咧就要講老闆喜歡聽嘅嘢啊嘛。咁啊呢一班咧就其實最唔真心。咁其實變咗對於嗰個領導咧有個問題嘅，就係當你啲同事見到你對阿老闆咧就講一套，但係到執行嘅時候咧就做另外一套。其實呢一種領導咧，其實係會俾同事會覺得，原來你係咁樣樣嘅，你啊對住老闆就講老闆喜歡嘅嘢，但係咧執行嘅時候咧，其實又唔係咁樣執行嘅。咁其實喺呢一方面嚟講咧，第一啲同事會可能覺得，咁究竟跟老闆定跟你咧？咁當然啦，大部分同事為咗揾食，又要討好翻你嘅話，咁啊梗係跟你啦，係咪？但係對於即係跟老闆去做呢件事，嗰個成效咧，咁啊好明顯啦，一定係唔會靚仔噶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嗰個領導力其實最重要一樣嘢，我哋做生意係為咗咩咧？咁樣樣，無論你係打工嘅或者做老闆嘅，其實做生意最緊要就係有生意啊嘛，即係你真係做到一樣嘢出嚟，係真係產生到即係金錢嘅價值。咁呢樣嘢係我哋係即係做生意嘅一個好重要嘅嘢。咁所以喺即係你嗰個言行上邊，究竟你係唔係言行係好一致咧？咁呢一方面咧係好重要嘅。好啦，咁跟住第二點咧就係你對於件事係咪着緊啊？其實我見過好多人咧都係老闆叫話做 A 嗰樣嘢，咁跟住咧其實就可能頭一個禮拜兩個禮拜咧就話好似好落力咁樣去做，咁跟住咧，老闆唔再問或者老闆唔記得嘅時候咧，就放軟晒手腳。咁跟住其實喺你下面嘅同事，其實佢都會感受到嘅，或者佢見得到嘅喎。即係其實唔使咁認真啦，係呢啲3分鐘熱度嘅嘢咁樣樣。咁其實好多時啲老闆咧，就因為佢哋好忙啊，咁所以佢可能講俾你聽嘅時候咧，就諗住你會去 follow through，即係話幫佢做晒跟晒尾。咁跟住佢又要做第二樣嘢嚇。咁其實做一個老闆，即係喺呢度在座做老闆嘅都知啦，其實真係一個人係好似叫做咩咧？即係分身不下咁樣樣噶嘛。咁所以佢交咗樣嘢俾個同事嘅時候，嗰個同事係唔係跟進得緊咧？其實好緊要。咁而呢一個亦都影響到嗰個叫做係領導力嘅，因為當同事係覺得你都係即係跟嘢跟得唔緊嘅時候咧，其實啲同事只會比你跟得更加唔緊嘅啫。咁所以完全係影響到呢一個即係領導力呢一樣嘢嘅。咁喺做嗰個過程啦，講緊做嗰個過程咧，其實我哋都好着重一樣嘢叫同行。同行嘅意思就係話，即係你係真係要同呢件事咧，即係同啲同事係一齊行緊嗰條路。咁如果你係即係淨係叫阿乜水，你做呢樣嘢啦咁樣，咁跟住其實你又唔係同佢拍住去做，或者係即係幫緊佢，或者係幫緊佢解難，或者因為同事點解佢係你下屬，就係因為佢嘅能力可能係未足夠，好似你咁叻，咁所以就係你係上司，佢係下屬。咁而你唔係同佢拍住去行咧，咁其實咧佢未必可以係處理到一啲問題。咁當然啦，你話喂拍住行嘅意思係咩意思啊？咁樣係咪真係即係9點至6點都拍住佢啊？咁樣咁當然唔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即係嗰個 concept 上邊就係話要去跟進啲事。咁咩為之叫做跟進咧？咁譬如我發現有好多人咧，其實都好多公司都冇呢種習慣嘅，就係叫做恆常嘅會議。嗱，恆常嘅會議咧就唔係一定話係要好大規模成台人咁樣嘅。其實所謂恆常嘅會議咧，其實好多時都可以係 one on one 或者 one on two 咁樣。呢一種恆常嘅做法，譬如每個禮拜都會 review 一次，或者有啲嘢每2個禮拜 review 一次，或者有啲嘢每1個月 review 一次，
甚至乎有一啲嘢係每一季度 review 一次都得嘅，就視乎嗰樣嘢係啲咩嘢嚇。咁當然啦，如果嗰樣嘢你做3個月就做完嘅，你每個月去 review 一次，梗係唔掂啦，大佬係咪？你呢一啲可能係最少都要2個禮拜 review 一次啦，因為你成個時間係好短啊嘛。咁所以 review 呢一樣嘢，即係我哋叫跟進呢樣嘢咧，其實係好重要，就係確保嚇嗰個同事咧唔好行錯路，因為行下行下嘅時候咧，佢係會行錯，或者行下行下咧佢唔行。咁呢一啲問題咧，係經常喺任何嘅企業度都發生緊嘅。咁我哋定期，譬如每個禮拜，我哋都會去 review 翻，OK，呢個禮拜嘅進度係點，跟住下個禮拜進度點，再下個禮拜進度點，就肯定咗一樣嘢，就係會越行越遠，同埋咧個同事行嗰個速度咧，係會每一個叫做 check point 咧，都有一定嘅成果喺度。咁個同事知道你每個禮拜都會同佢傾，或者每2個禮拜同佢傾一次。咁佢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咧，佢就會知道，咦，我係要交功課嘅喎，咁我係要做啲嘢，就唔可以話佢中意做乜就做乜，唔中意做乜就唔做乜咁樣，咁係唔掂嘅嚇。咁當然啦，佢領導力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話你要人做嗰樣嘢個可行性 O 唔 OK？即係如果你要同事做嗰樣嘢係嗰個叫做係可行性係唔得嘅話，即係話嗰樣嘢係太難，或者係甚至乎係俾邊個都未必做得到嘅咁樣，咁嘅時候咧，你只不過係抌咗個波俾個同事，但係其實你係期望佢會做得到，但係其實佢係冇能力去做得到，或者你要求嗰樣嘢係冇可能做得到嚇。咁咧呢一個就係好大嘅問題。咁譬如好多人咧都會係叫啲下屬啦，即係譬如係話啊，你説喂做快啲，做勤力啲。嗱，呢一啲咁樣嘅口吻咧，其實係冇乜意義嘅。其實如果人係可以俾人嗌做快啲、做勤力啲就做得好嘅話咧，咁其實管理就根本上好簡單嘅事。基本上係唔使管理，你揾個錄音機錄咗呢兩句説話咪搞掂咯。咁但係其實大部分嘅情況咧，其實都係需要個同事係需要有一個叫做guidance，即係話你耐不耐你就要去即係引導佢話俾佢聽要點做，幫佢解決一啲佢棘住咗個位。同埋做一啲嘢，就係你要諗就係話，如果你自己諗你自己都做唔到嘅嘢，其實個同事係咪做得到咧？即係呢個可行性高唔高咧？咁樣，咁呢一啲嘢咧，都係影響你嘅領導力。否則啲同事就係即係接咗你嘅 order 之後咧，其實佢係發覺係做唔到嘅，或者佢都係敷衍你話俾你聽，即係盡力啦咁樣嗰啲咧。咁其實就要小心啦，即係呢個可行性。咁跟住最後一樣嘢咧，即係嗰個領導力入邊咧，就係個方法啦。即係其實有好多時咧，我都會見到有好多管理層咧，就係咦吟吟，咦吟吟，即係好鬼長氣，好鬼沉氣，次次開會都係講同一番説話，同一紮嘢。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其實冇進展嘅喎。我唔知你哋有冇發覺呢個情況啊？即係總之就係次次都係講呢啲repeat and repeat，可能 repeat 咗1年、2年、3年都係講呢啲，但係其實有冇一個方法去 control 翻件事咧？定係純粹就係即係講就係咦吟吟，好似即係好似好婆媽咁樣嚇。但係其實你好婆媽咁樣去叫啲同事去做嘢咧，而你係冇一個方法嚟到去監控到啲同事係做唔做得到，或者有冇做，或者係咪真做定係咁意做咧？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所以方法嚟講咧，喺今時今日啦，當然就係話你會用幾多叫做係即係系統上邊嘅嘢。無論呢一個系統係一個軟件系統，或者呢個系統係一個即係手寫嘅系統，咩都好啦。但係係一個系統，你會肯定
control 到嗰件事嘅，咁你先至係叫做有一個領導力喺度咯。如果唔係嘅話，你純粹只不過係一個好婆媽嘅一個管理者，其實係第一就唔會值得人尊重啦。第二就係話，其實啲同事都聽到慣晒啦，就當你唱歌仔咁樣樣，咁變咗咧，其實你嘅領導咧係根本上係領導唔到啲同事咧去達到嗰個目標嗰個效果。咁我哋其實好重要個 run 嘅生意就係即係一盤生意就係第一真係要有生意啦，第二就係話你真係有一啲目標你係要做得到，而嗰啲目標大家都知㗎啦，即係要 quantify 得到，咁樣樣咧，你先至係可以係達到一個即係真正嘅有領導力嘅一個領導者啦，咁樣樣。好啦，咁第一 part 呢一 part 咧就topic 一呢一個咧就係咁多啦。好啦，咁我哋就進入去呢一個第二 part 啦喎，就係咧，Samson 就係講俾咗呢個 topic，我就係如何鼓勵呢個團隊提升工作動力嘅。好啦，咁呢一個咧，我又想問下大家啦，你哋會覺得老細點樣去激勵你？你覺得係最有效去激勵到你嘅咧？可唔可以喺你哋嘅嗰個叫做係留言嗰度可以打啲嘢嚟睇下咧？你老細點樣激勵你，你先至覺得最 happy？應該唔會係錫你一啖嘅，係嘛？仲未係咪仲未有人打緊，定係已經打咗噶啦？睇下先啦。大家都已經分享緊啦，我都打咗出嚟。關心、鼓勵、授權，咁啊有啲人就打咗個錢落去啦，係咪？啊，升職冇咁多職俾你升喎，大佬。因為而家要講嗰個架構要好 lean 噶嘛，係咪？唔係好多層架構。好啦，咁啊大家都打咗啦，咁啊有升職啦、錢啦、授權啦咁樣。咁其實咧就係啦，讚賞啦，鼓勵啦咁樣，係啦。咁就嗱，其實咧你問我咧，錢咧其實係一個叫做係最 low level 嘅一個激勵嚟嘅，其實。因為下下都要講錢先至激勵得到嘅話咧，咁其實就即係即係當然錢都有個激勵性嘅，但係即係唔係最即係喺我嘅經驗嚟講咧，我覺得呢樣嘢唔係最重要嘅。我可以好清楚話俾你聽咧，就係話有好多人咧，佢哋都會係有個錯誤嘅諗法，佢成日都以為 salesman 咧。就係底薪加佣金，係咪？嗱，底薪加佣金做 salesman 呢個好正常啦，係咪？跟住佢哋會覺得就係話，佢哋咧有佣金噶嘛，佢哋自己識跑噶啦，咁樣樣。嗱，好多人都會咁樣諗嘅，其實係錯。因為點解咧？其實如果有佣金就識跑，就唔使有 sales 個阿頭啦，又唔使有 sales 嘅 supervisor 啦，啱唔啱先？因為你有佣金，你自己識跑咯，咁使乜要有上邊嗰啲 sales management 去管理啲 sales 咧？啱唔啱？咁所以咧，其實件事咧並唔係咁嘅樣。其實我見過好多個案，有錢擺喺度，啲 salesman 係唔去攞嘅。啊，你會唔會覺得好奇怪？有錢擺喺度，有一個叫做係獎勵，話你賣到呢啲嘢咧，我就俾幾多錢你啦，唔係少錢喎，唔係俾1蚊你喎，係咪？可能我哋呢一個又俾1000，呢個又俾幾千咁樣，但係佢就係唔去攞咯。所以即係話咧，錢咧其實唔係一個，即係尤其是今時今日啊，即係叫做嗰啲後生仔嘅父母都即係有父幹又有母幹咁樣樣，基本上佢哋錢佢哋唔係佢哋最大嘅 concern 嚟嘅，喺今時今日。喺以前幾十年前嗰啲人，即係叫做
冇飯開咁樣，所以錢咧就覺得好重要。但係今時今日就唔係。咁所以咧，其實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要諗下嗰個同事嗰個諗法就係，喂，呢件事關我咩事先？即係譬如你想做呢樣嘢，或者你想賣嗰樣嘢，關我咩事咧？喺佢立場就係冇㗎，我鬥完份人工，跟住咪做下嘢，跟住就交貨俾你啊，交到幾多咪幾多咯，盡力咯咁樣樣。嗱，其實好多後生仔或者好多即係叫做即係90後或者點樣樣，其實都係諗緊呢啲嘢嘅啫。咁咁咪咁你話喂，咁點搞啊？咁樣樣，其實個問題就係你一定要唔好用錢作為一個先決條件。調翻轉頭咧，就係要用一啲高層次啲嘅嘢嚟到去誒帶動翻呢班同事。譬如咧，就係話高層次嘅嘢，包括就係佢對嗰個工作上邊有冇興趣。嗱，譬如好似我哋以前即係搞一啲叫做係科技嘅嘢嘅，咁譬如我哋搞機械人咁樣講，咁我哋要揀啲同事，啲同事我哋可能會問佢，喂，其實叫你搞機械人，無論你係做維修嗰個或者做賣嗰個，喂，其實你有冇興趣做呢樣嘢？即係要咁樣樣嘅。你而家要係好 open 咁樣樣去同啲人去傾，你有冇興趣？咁如果佢有興趣咧，咁啊啱啦。嗱，而家公司有個機會俾你，就係去做呢樣嘢。嗱，咁樣樣咧，呢一班人咧，佢就會覺得，喂，呢樣嘢我好有興趣，好積極去做，唔會同你計較咩返9點放6點，即係唔會咁樣同你計，即係唔會話哇5點10、5點9啊，好使定手準備走人啦咁樣。因為佢覺得呢樣嘢有興趣嘅時候咧，佢就會去做咯。而佢係會有一種叫做自發性，有一種動力咧嚟到去做好呢件事。咁當然，我哋再推高多一個層面咧，就係話譬如佢對呢件事佢有冇一個理想喂，我嘅理想，我就係想即係做到點樣樣咧，將呢一件事嗱，無論佢係做乜嘢嘢嘅崗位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同佢傾下。喂，其實你喺呢件事上邊，你想做到點樣樣？我睇下公司可唔可以 support 到你去達成你嘅理想。咁如果佢諗唔到嘅話咧，咁就你就知道，係有啲問題，即係你會知道佢未必會真係好落力，或者係好自發性去幫你去處理嗰啲嗰個事情咁樣樣。咁但係有啲人佢哋會覺得話其實我係想咁嘅咁樣。咁喺公司嚟講，你會唔會安排得到佢係想去做嗰樣嘢，或者想將嗰樣嘢做到去點樣樣？你係去俾佢一個機會嚟到去做得到咧？嗱，呢一種互相溝通嘅方法咧，就會同以前打份工好唔同。打份工就係你翻工嘅時候，人事部又好，你老細又好，就會同你講嗱，你係做呢啲嘢㗎啦咁樣樣。咁但係如果我哋即係去到今時今日咧，係唔掂嘅，因為當你咁樣去做嘅時候咧，今時今日嘅後生一代嘅同事咧，佢哋就會做完咁多就真係收工㗎。即係我唔係話佢唔做嘢，只不過就係話佢係做咁多咪咁多咯，因為你話俾佢聽做咁多做咁多，佢同個工作咧喺個聯繫唔到啊，喺個心情同埋心態入邊咧係聯繫唔到。而我哋其實高層次啲去做嗰件事，就係要去佢個心入邊去聯繫到嗰件事，令到佢覺得我做呢樣嘢係有一種好對自己好有滿足感，或者對佢係好想去做呢樣嘢。咁所以呢樣嘢係咩叫好想咧？因人而異係唔同，所以我哋係要同佢去傾。當然佢係可能佢係有呢一個 talent 又唔定，或者佢係未發掘到佢呢個 talent 都唔定。但係
唔緊要嘅。譬如如果佢個 knowledge 上邊佢係未到位嘅，咁其實當一個人肯去學同埋係有興趣嘅時候咧，咁佢咪會好叻咯。嗱，我即係有個朋友個仔咧讀書好差嘅嚇，即係基本上咧係你見到佢科科合格，你已經拍爛手掌嗰隻嚟㗎啦嚇。咁當然亦都唔會科科合格啦，但係咧佢讀日文咧，佢係讀到最高級嗰個。個原因係因為佢有興趣。嗱，你用呢一個例子擺翻落去你公司嗰度，去諗下，我點樣樣可以同我同事可以溝通得到？就係喂，其實你想做咩啫？啊，我直情會同啲同事講，你當呢間公司係任你開一個 post，其實你最想做咩？任你諗。當即係啲同事有一個咁 open 嘅即係環境去俾佢傾嘅時候咧，其實大家就可以傾到一啲嘢出嚟。咁而當然啦，其實我哋喺公司嘅層面有一啲嘢我哋係要做嘅，想做嘅。咁我哋一定係要即係喺呢個過程入邊要話俾佢聽嗱，公司都有個想做嘅嘢，但係個問題公司想做同你想唔想做，我哋想有個 alignment。啊，呢一點咧，其實係即係係要大家去喺同同事溝通嗰個過程中咧，即係去練習一下，係咪可以做得到呢一種咁樣嘅溝通模式啊？好啦，咁呢一 part 咧，我就講住咁多先啦。咁啊，跟住到第三個 topic 啦。咁第三個 topic 咧，就係建立呢個信任啦，同埋高效嘅溝通技巧。其實咧，好老實，用技巧呢個字咧，其實就已經係唔係好溝通得到噶啦。因為其實我係覺得咧，有啲嘢其實係冇技巧好過有技巧嘅。啊，點解咧？因為其實我頭先講啦，即係講領導力嘅時候，我好着重一樣嘢，就係你好真心去同啲人去即係去做事。其實真心去做事嘅時候咧，其實嗰個技巧嘅層面咧，其實係可以降翻低啲嘅。啊，咁其實最重要就係話你係咪好真心咁樣樣去同啲同事去溝通？如果你係好真心咁樣同啲同事去溝通咧，其實啲同事係會信你嘅。嗱，曾經咧有一個同事咧就同我講，咁佢係一個 sales 嘅 supervisor 嚟嘅，咁佢就問我，佢話老細啊，我聽到個 sales 嘅阿頭，即係 sales director 啦，佢咁樣同我講喎，咁樣，咁跟住另外一個同事咧，又係即係即係就即刻講啦，就話，嘿，阿 Robert 點會講呢啲説話啊？咁樣樣唔會嘅，咁樣樣冇可能嘅咁。咁其實呢個係講緊啲乜嘢嘢咧？其實係講緊即係嗰個信任度啊！即係我哋係可以嗰個信任度就係話去 verify 究竟第二啲人講嘢究竟係真定假？你有冇講過？咁同埋啲人係會信你就係話，誒 Robert 係唔會講呢啲嘢嘅啊！嗰條友梗係老作咁樣樣嘅啫，咁樣。咁嗱，呢一個叫做係即係信任點樣去得翻嚟嘅咧？其實就係你平時你去做嘢嘅時候，你嗰啲嘢係唔係真係好令到啲人會感覺到你係一個點樣樣嘅人？嗱，我會覺得咧喺職場上邊咧，好多人咧都會係中意譬如扇啲同事啦。高級嘅就可能扇嗰啲叫做係下面啲同事，就算 peer group 唔同 department 嘅都互相喺度放啲蕉皮俾人踩啊咁樣樣，咁呢一啲係即係完全係冇得講呢個信任可言，因為其實你扇過人一次咧，人哋永遠都記得嘅，同埋人哋永遠都會喺背後去唱你話啊呢條友啊點樣點樣咁樣樣，咁所以其實。你係會喺即係你跣人一鑊，其實係有好多人都會知道，喂呢條友咧成日都跣人嘅，你小心啲佢啊咁樣。咁呢個係第一樣嘢。
第二樣嘢咧就係搶住領工。有好多時咧，其實係啲老細咧就係好中意搶下屬啲工嚟領嘅。其實下屬都吹你唔脹嘅，因為你係佢老細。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嗰個信任咧，其實就會差咗好多。因為其實喂，呢樣嘢明明係我 suggest 出嚟嘅，呢樣嘢明明係我做晒嘅，其實老細你都冇乜點參與嘅，跟住你喺個大老細面前就搶晒姜咁樣樣，話你點樣樣，即係盡力啊，點樣樣啊，十萬通頂啊，點樣樣辛苦啊，點樣成。其實啲同事會覺得，超即係你搶晒人哋啲工，人哋冇工領，跟住即係你仲要好似一個叫做係曲線，即係話啲同事冇用，係你嘅最有用咁樣嗰啲咧。其實呢一啲嘢咧，都會令到大家嗰個信任度啦，同埋嗰個溝通係會即係會差。咁呢一啲嘢其實好老實，識諗嘅老細咧，其實佢唔會 expect 你，譬如你係可能帶一個部門或者帶一條 team，佢唔會 expect 你乜嘢都係你做晒，佢亦都唔會相信係乜嘢都係你做晒。咁如果你下下即係中意係去領工，攞咗人哋嘅嘢嚟到去領工嘅話咧，咁其實你喺間公司入邊，即係可能短時間咁，你可能會令到啲老細好似好欣賞你咁樣，但係其實 in the long run 咧，其實呢一樣嘢咧，啲叫做精明少少嘅老細咧，其實都會知道嘅啊，或者有啲人都可能會講翻啲説話俾佢聽，咁其實到頭來咧，就上邊又唔係話真係好順利，下面啲同事啊更加同你嗰個關係個信任唔係咁好，咁呢一啲咧都係即係唔係咁好嘅嘢，即係都希望大家係即係將個胸懷咧擴闊少少，令到即係應該得到獎賞嘅同事，或者應該得到掌聲嘅同事，讓佢哋得到佢哋應該有嘅掌聲。咁樣樣你嗰個即係管治咧，其實係會更加即係 in long run 會更加好。咁當然啦，喺溝通嗰方面，仲有一樣嘢就叫 repeat and repeat。因為咧，其實每一個同事，尤其是喺而家嘅情況啦，即係大部分嘅公司其實都資源上面好緊絀啦，唔會話喺好事嘅時候話唔夠人咪請個人咯咁樣。而家係唔會噶啦，我冇乜老細會咁樣同你講。咁而家唔夠人就叫你喂，等啲同事辛苦少少做埋佢啦咁樣樣噶啦，係咪先？咁所以每個同事都做多咗嘢。咁所以如果有啲嘢係重要嘅話咧，其實我會建議大家就係 repeat and repeat 咁樣去提一提啲同事，即係唔好成日都會覺得就話喂，上次咪講俾你聽嘅咯，你唔記住嘅咩咁樣？因為其實嗰個同事可能喺一個禮拜之內接收咗你唔知幾多個命令㗎嘛，大佬。咁其實個個命令都話要做嘅時候，有冇邊一個係特別重要？你係要佢一定要做得到，所以你係要有個責任去 remind 佢，喂，呢樣嘢真係比較重要嘅，你要擺多少少精神時間落去即係做啊，或者係趕啲嘅要做啊，即係你要 repeat and repeat，即係所謂我哋咩重要嘅事情要講3次，咪就係咁解咯。啊，咁呢樣嘢就即係當然唔好太煩啦。咁但係即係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溝通上邊嘅一個技巧啦。咁當然其實所謂嘅溝通技巧，亦都係一樣嘢，亦都係大家都應該會知道噶啦，就係聆聽。有好多即係有好多人咧，就係好中意講嘢嘅嚇。總之有佢講冇你講，佢以為佢講咗就係溝通，但係其實就唔係咯。嗰啲叫單向溝通咯，就硬係成日都係佢講，佢又講咗80%，你又講20%，其實呢個唔係溝通嚟嘅。其實我哋作為一個上司嘅話咧，其實我哋係要有一個好清靜、好寧靜嘅心情嚟到去聽啲同事講咩嘢，同埋聽嘅時候咧，仲要諗下佢有冇啲叫做咩弦外之音啊，即係佢其實講嗰樣嘢，佢又唔係好夠膽直接講，佢又可能間接少少講，其實佢會唔會講緊一啲信息俾你知道，要你提醒一啲嘢？
或者係佢喺度反映緊一啲東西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喺聆聽一方面咧，其實我哋永遠都係要保持一個好高嘅警覺喺度。咁有啲人當然啦，就係靠用眼去睇嘅，有啲人就係靠聆聽去聽嘅。咁無論你係屬於邊種人啦，咁但係都係要訓練你自己，就係講少啲嘢，或者你訓練自己就係俾人講先。因為你俾人講先咧，尤其是係下屬啦，咁佢哋係有多啲發言空間嘅。但係如果你一開波就你講先咧，咁你已經定咗個規則出嚟啦。咁其實啲同事有第二個叫做諗法嘅時候，佢哋都唔會講噶啦。因為你一開波就話蘋果係紅色嘅，咁邊有人夠膽講蘋果係青色啫？係嘛？咁所以你係要俾佢哋去講先。咁你聽完啦，原來啲同事覺得原來蘋果又有紅又有橙又有黃又有綠咁樣樣，講完晒啦。咁跟住你如果你喜歡去表達你嘅意見，你到時先最後尾先表達啦。咁如果你係覺得都保留下自己嗰個諗法，或者再沉澱一下，究竟即係應該係點樣去即係聽啲同事嘅意見，跟住點樣消化？你需要一啲消化嘅時間，咁你可以唔出聲，聽完就話OK，thank you，即係多謝各位。聽完自己再翻去即係可能用幾日一個禮拜、兩個禮拜嘅時間，再去諗下，再去沉澱一下。咁呢一個咧都係好重要嘅技巧嚟嘅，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就係話，咦，我唔表態會唔會好似冇乜立場咁樣啊？其實唔係嘅，其實唔表態唔代表冇立場，只不過係話你係未喺一個深思熟慮之後嚟到去表態。其實呢一樣嘢係一樣好嘢嚟嘅。如果你係唔係都表態，其實你都冇諗清楚，你就表態或者頂不冧你就表態，其實你可能你表完態之後，到你靜下來嘅時候，你諗下，其實已經唔係喎，其實我表錯咗態，咁其實仲大鑊，因為你要之後又要再同翻啲同事講，我表錯咗態上一次，咁其實咪仲冇癮，係咪先？咁所以有時做上司嗰個喺呢一方面，其實係需要有一種能耐去俾自己去即係停一停，去諗一諗先，跟住先至去表態嗱。因為好多人都係睇住個上司嚟到去做嘢嘅，咁上司亂咁噏，下面啲人其實亂咁做，跟住做完又改，改完又做，即係花好多呢啲叫做內耗嘅時間咧。其實係其實係唔值得嘅。咁我以前都有個老細咧，就係咁樣樣嘅。佢點樣樣去修飾佢呢一啲咁樣朝令夕改嘅嘢咧？佢就係話，誒，我哋個行業咧轉得好快嘅，所以咧我就即係上個禮拜先講完 A，跟住而家我又話講 B，就係因為行業轉得好快咯咁樣。其實絕對唔係，根本上佢就係心直口快，一諗到乜就係乜就講出嚟，跟住瞓醒幾覺之後，發覺喂，唔係喎，唔應該咁嘅，跟住又改，跟住喺我哋嚟講咧，我哋嗰個禮拜咧就跟咗佢 A 嘅方向行，跟住佢第二個禮拜咧就行 B，我心諗梗係孖緊佢噶啦，個心就係咪？即係其實係嘥咗我一個禮拜時間，其實嘥咗我一個禮拜時間咧。咁我打工嘅啫，冇所謂啦，都係鬥你嗰個禮拜都有出糧啊嘛。但係喺公司嚟講，其實係損失咗一個禮拜嘅嗰條友嘅時間，係咪？就係因為個老細亂 Q 咁噏，又唔經大腦，就會出現呢個情況。咁如果你公司入邊多幾條呢啲咁樣嘅老細，咁啊大鑊啦。其實係浪費緊好多人嘅人力資源時間。咁所以喺溝通上邊，即係我就有呢一紮咁嘅建議。好啦，咁啊去到最後尾呢一個啦。嗱，呢一個咧，阿 Samson 哥咧就越寫越大，征服全球團隊。喂，大佬唔好寫咁大啊！真係，你下次寫全宇宙咁，我咪死俾你睇，係咪先？咁其實就咁啦，我哋簡化少少啦。咁就係話，即係一個跨文化嘅領導力係會點樣樣嘅咁樣。嗱，跨文化嘅領導力咧，
我就將佢斬開咗兩 part 嘅，即係有兩個 scenario 嚇。咁嗰兩個 scenario，第一個 scenario 咧就係話你公司譬如係一間即係好創新嘅公司，成日都有好多嘢創新嘅。譬如你而家公司做緊 A，跟住又有 B，跟住遲啲又有 C 又有 D，你當佢係好多個 BU 咁樣樣一路繁衍出去咁樣樣。咁呢一個咧，其實點解話係文化咧？因為你做 A 嘅時候咧，就有 A 嗰個行業嘅文化；做 B 嗰個樣嘢嘅時候咧，有 B 行業嘅文化。咁你其實咧，唔同行業嘅文化係有唔同嘅。咁但係又要喺埋一間公司嗰度去生存喎。咁點搞咧？咁樣樣。咁好啦，第二種嘅叫做係跨文化咧。就係真係跨國家啦，即係譬如你係要負責即係成個 Asia Pacific 嘅生意嘅咁樣講，咁你可能你又要面對呢個印度人、中國人、新加坡人、馬來西亞人、越南人、菲律賓人90幾種人咁樣，OK，咁你又會點樣樣去面對咧咁樣樣？咁我哋首先講咗第一種先啦，就係不同行業，即係喺你公司入邊，你因為你發展咗唔同嘅生意，你會吸納唔同喺唔同行業嘅叫做人種。嗱，for example，就算最簡單啦，我哋講飲食集團咁樣，飲食集團佢又有中餐，又有西餐，又有日本餐，又有越南餐，又有泰國餐。其實呢一紮已經叫做係唔同行業㗎啦，雖然佢哋都叫飲食業。但係喺飲食業入邊已經係斬開咗唔同，而嗰啲唔同咧，其實啲人都可能會係唔同。咁如果譬如好似我哋做 IT solutions 嘅，咁可能又有唔同喺 IT 入邊嘅唔同人種係會出現。咁點樣去叫做係可以跨文化嚟到去處理呢件事咧？其實就好好重要一樣嘢就係話。嗰個領導者咧本身嗰個包容嗰個能力有幾大？因為呢件事咧，其實如果你諗下，譬如一個叫做係集團入邊有5個生意，而5個生意入邊其實佢係有5種唔同嘅人種喺入邊嘅時候，咁你諗下上邊。即係最 top 嗰個人去管住呢5門生意嘅人，佢嗰個包容嘅能力係要好大啦。呢個第一樣嘢。第二就係話，如果佢哋有啲公司咧就唔需要協作嘅，即係話你 A 項目、B 項目、C、D、E 咧全部都係獨立去做嘅，咁都還好喎，因為國家自掃門前雪啊嘛，咁咪大家都唔會搞到大家。但係有一啲其實係會相關聯嘅。即係可能 A、B、C、D、E 呢5樣嘢，其實都會係相關，或者個客戶客戶群係會重疊嘅話咧，咁樣咧嗰個叫做我哋叫做成個 coordination 咧，就會係好唔同。咁而呢一個叫做係叫做領導力，咁有咩方法啊？如果喺呢種情況咁樣。咁可能咧，我哋就需要有一啲叫做係好似類似 project manager 嘅人嚟到去 coordinate 嗰5個唔同嘅生意範疇嚟到去面對個客人，咁令到個客人覺得就係話啊，你呢間公司咧就唔係即係5間公司有5個 sales 有5個團隊，即係如果咁樣樣咧，個客人會好亂嘅。咁我哋可能會就係有一個人就係負責晒去統籌呢5個業務嘅同事嚟到去提供一個方案俾個客人。咁個客人會覺得就係話啊，我有一即係我見到有呢一個人啊，呢個人叫阿 Robert 仔咁樣樣，Robert 仔咧就會負責晒我一個咁複雜嘅一個叫做係方案。咁跟住我揾阿 Robert 仔就搞掂㗎啦咁樣樣。咁可能係。即係咁樣樣嚟到去運作，咁就會係令到，因為我哋其實最重要係咩咧？最重要就係話
入邊自己公司點樣打交都好，點樣亂都好，對住個客人個一致性係要好強啊！個客人會感覺到啊，呢班人咧好團結嘅，呢班人咧係好即係好好 organize 嘅啊，唔會亂晒大龍嘅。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嘅競爭力咯。啊，喺客人嗰度，你點樣去爭取到嗰個生意，就係靠呢樣嘢。咁而第二個層面，頭先講啦，不同國家啦，咁樣樣，其實不同國家咧，其實係好濕滯嘅。講真一句，因為譬如啦，即係我哋講下唔同國家，即係有啲乜嘢嘢嘅比較突出少少嘅問題啦。譬如澳洲嚇，澳洲人咧其實係出名係他條嘅，佢哋係返4日半工嘅啫。嚇，咁有一次咧，我就帶隊大公司嘅即係 top sales 咧，就去澳洲度叫做係旅行嚇，有個 incentive trip。咁啊咁巧咧，落機當日咧就禮拜五嚟嘅。咁咧就去到我哋澳洲嗰邊寫字樓參觀咧，就發覺我哋啱啱係禮拜五晏晝2點零3點鐘去到，就發覺咧10張凳入邊咧，起碼有7、8張凳係冇人坐嘅，都唔知去咗邊。咁跟住咧，原來咧佢哋個習慣咧就係返4日半，咁另外嗰半日咧，有啲人就可能一早已經走咗出去飲啤酒啊，或者走咗啊咁樣樣，已經係慣例嚟㗎啦。所以喺澳洲度點解啲嘢咁鬼貴咧？就係鬼咩？你啲同事返4日半，係咪？咁你咪變咗所有嘢都會做得慢咗咯。咁就算要做得快，會貴咯。同埋佢哋咧係好講佢哋嘅人，即係我唔知係咪叫人權啦，定係佢哋嘅生活啦。佢哋自己個人嘅生活好重要嘅。佢哋啲同事咧一放假咧，嗱，譬如佢放一個禮拜假咧，你嗰個禮拜你可以完全揾唔到佢，你唔好諗住 WhatsApp 佢啊，email 佢啊咁樣，佢係唔會覆你。咁所以如果你諗下去管理一個跨國嘅團隊，你對住澳洲佬咧，其實就係咁嘅樣。咁所以咧，佢哋啲嘢係特別貴嘅，即係因為咁樣樣，所以咪貴咯，好正常啫，係咪？人哋做嘅鐘數，收一份人工做個鐘數長啲，同收一份人工做個鐘數短啲，啲嘢咪就係平貴，咪就係咁樣出嚟咯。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咁好啦，你去到印度佬又點樣咧？印度佬咧就講嘢咧，大部分都係似是而非嘅。咁就係即係你信佢一半咧就夠噶啦，你信多一半咧你又會死嘅啊！咁呢個係佢 culture 嚟嘅，即係我哋冇得話，即係你冇得話你亦都冇能力去改變啊，因為佢哋嘅 culture 係咁樣，佢哋就係即係講嘢唔知點解就係咁誇張，講嘢就係又好有說服力咁樣，但係又好誇張，但係其實 actually 咧佢 deliver 唔到出嚟嘅。啊，所以你信佢一半，即係佢話俾你聽做100，其實你信佢50頂晒籠，佢做到60俾你，你已經覺得好開心。咁呢啲係印度佬嘅 style 嘅，啊，咁所以其實譬如日本佬咁樣又點啊咁樣，日本佬咧就好循規蹈矩嘅，咁跟住即係你叫佢即係佢應承咗你嘅嘢咧，佢會做嘅。不過咧，日本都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佢哋嗰個彈性好低嘅，都冇乜彈性嘅。即係我成日都舉個例子，就係話，如果我哋喺香港去個即係去個麵檔啦，叫雲吞麵又得，叫雲吞河又得，叫魚蛋粉又得，魚蛋麵又得，係咪？但係如果你去到日本嘅話咧，佢個餐牌寫住雲吞麵同埋魚蛋河咧。跟住你想叫佢做雲吞河咧，佢係唔會做俾你嘅。佢明明有喺度嘅喎，即係佢有魚蛋河啊嘛，有雲吞麵啊嘛。但係你叫佢雲吞河或者魚蛋麵咁樣樣交叉咗咧，佢就唔會做俾你。佢哋係好低彈性，所以個問題就係話點解你會發覺日本譬如過去嗰10幾年，你會發覺呢個國家係好似停滯不前咗，冇一啲突破性嘅嘢出爐㗎。係冇嘅，即係我真係完全睇唔到 feel 唔到。
咁大家都好明白啦，大家都即係以前用開好多日本嘅品牌嘅東西，無論係家電啊、手機啊、什麼什麼啊，咁其實我諗你而家再檢視下你間屋入邊，你仲有幾多係用緊日本嘢咧？咁樣樣其實就好少。咁所以咧，其實你要去講緊呢個跨文化領導力咧，其實係好難嘅事嚟嘅，因為你如果真係要去 lead 一個 project，係一個跨國，即係你求其你頭先我就咁講呢三個國家，你淨係呢幾個叫做國家嘅人一齊去做一個 project，其實你已經諗到真係頭都暈埋啊！咁你話有冇咩方法啊、成啊咁樣？講真，呢一個咧就真係好講你嗰個你嗰個領導力啦，真係講。咁呢樣嘢係真係冇一個叫做什麼好精準嘅答案啊，可以俾到你。其實都會係即係見招拆招啊咁樣啦。咁但係當然好重要一樣嘢就係誒，如果真係要做呢樣嘢嘅時候，要有好清晰嘅目標啦，好清晰嘅叫做係email 啊或者咩嘢，好清晰嘅時間表啦。即係你其實係需要去。即係將嗰啲事情咧，即係如果大家有讀過 project management 嘅話咧，其實係會好喺呢啲情況係會好幫到你哋嘅。個原因係咩咧？就係喺 project management 入邊，其實我哋就將一件大嘅事就將佢得斬細咗佢。即係話，如果嗰件事係100，我就剁開佢10個十，10個十都係100嚟噶嘛。跟住就將佢每一個事件咧就細分咗佢，再將嗰個時間啦，即係定翻啲時間幾時要完成啊咩嘢，咁你就定好晒之後咧，其實你係要咁樣樣嚟到去 manage 呢一班人。咁當然啦，你一定要 take 我嘅 consideration，就係頭先我講嗰樣嘢，即係當你如果嗰個工作係俾印度佬去做嘅時候，你可能你要預得鬆啲，因為佢哋係喜歡噏大啲嘅。咁你預澳洲佬嘅時候咧，你就要預佢就係話佢就係會真係按章工作，佢返9點至5點，你唔好叫佢5點01分做嘢，係唔會幫你做嘅。咁你要知道呢啲咁樣嘅嘢咯，咁可以令到你自己喺成個領導嗰方面咧，係真係因為你要去交貨嘅時候，你就係要 make sure 喺某個時間。你要做完嘅，咁嗰啲咁樣嘅叫做係頭先講嗰啲咁複雜嘅東西咧，你就要去即係叫做考慮埋呢啲因素嚟到去擺落去啊，就唔可以用我哋香港人嗰個做嘢嗰個即係心態啊嚟到去做一啲事咯。咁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嘗試去解答阿 Samson 呢個第四個題目，好鬼難啊！但係我呢個題目真係〜係啦，就咁樣樣啦。咁啊，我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多謝各位。OK 啊，唔該晒 Robert 啊，我估唔到咧呢一個 topic 咧，你係肯為我而講啊，因為咧我好記得係我最初有睇過你兩本著作嘅，我要做 MD 兩本，咁其實喺呢兩本書裏邊咧，我見到你係有提到呢一樣嘢嘅，咁我都發現咦，其實你係有好龐大嘅一個管理嘅經驗啦，咁亦都管理過好多人嘅團隊，甚至乎係跨文化嘅團隊啦，咁所以咧我專登去列呢個問題出嚟嘅嚇，咁亦都俾大家可以學習一下啦。咁其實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發現你好有豐富嘅經驗啦。我自己知道嘅，但係我相信今日嘅觀眾朋友未必知道喎。其實會唔會可以分享下咧？你做咗管理層，做咗管理呢個職位啦，其實做咗幾多年咧？有冇計過？誒，其實有咁講嘅，即係嗯如果即係當然管理咧，其實基本上都有分開3個級別啦。嗯咁第一個你可能第一即係由一個僆仔升上去管一隊 team，咁呢個係即係第一個叫做初級嘅管理啦。由一隊 team 變一個 department，咁呢個係中級嘅管理啦。咁嗯由一個 department 再上去，即係你可以當係 supervisor、manager、director 啊，跟住就係去到呢一個就係 CEO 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喺每一
個叫做係階層入邊咧，其實都係做緊管理，不過個管理嘅範圍咧，同埋管理嗰個叫做係知識上邊咧，就會係好唔同啦。啊，咁如果你話我去做即係叫高級嘅叫 director 同埋 CEO 呢一啲位咧，咁其實我都有20年嘅經驗喺度。嗯，你有冇計過自己？因為你都有好多同事啦嚇，以往到依家都係。你試過管理嘅同事有最多係有幾多個呢？誒、大概850人度咯。哇，850人啊！呢一個係一個絕對唔細嘅數目嚟嘅，尤其是喺香港呢個地方。咁所以其實因為我睇你嘅著作嘅時間，我記得都有呢一個嘅數字，大概俾我知道嘅。咁所以我係今日呢個 topic 咧，你係最佳人選啊！因為我發現係除咗我自己認知之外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商界名人咧都有去推薦你啊。咁所以今日呢個 topic 咧係真係非你莫屬嘅。咁啊，與此同時地啦，啱啱透過你嘅分享嘅過程咧，我發現裏邊有一啲嘢咧，其實我過往係知道嘅，但係我發現咧，知道還知道喎，其實我發現冇做到啊自己，咁所以說來慚愧啊。咁我事後都喺度不斷聽你分享嘅過程裏邊喺度諗啦，就係點樣令到自己可以做到咧？因為知道但係做唔到嘛自己，咁我就發現咧，其實最好係經常有人向我提點啦。咁但係當然我知道呢一件事情咧係不切實際嘅，因為身邊唔會無端白事有人會去提點你啦，提點我哋啦。咁所以咧，其實都同大家分享下一件事啦。其實我同 Robert 咧，喺設計今日呢一個分享會之前咧，其實我哋都有諗過一件事情嘅，就係今日在座嚟參加得我哋呢個分享咧，應該好多都係啲做管理嘅啦，或者係職場嘅，但係好想爬上去嘅人。甚至乎可能係有一啲老闆啦，好想做好一個領導者嘅角色。所以咧，其實我哋今日成個課堂嘅設計啦，或者喺後面嘅時間都同大家講咗，我哋會有兩個嘅好消息同大家分享嘅。咁首先我會同大家講咗第一個好消息先嘅，講完之後咧，一陣間咧，我哋就會進入一個Q&A 環節嘅。咁啊 Q&A 環節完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再直接咧，去同大家公布埋咧第二個嘅好消息嘅，咁大家可以留待到最尾嘅時間，好嘛？好啦，咁依家咧，不如我都同大家簡單分享一下啦，點樣可以協助到大家，同埋我哋自己諗到嘅方案啊。咁首先咧，阿 Robert 啦，佢本身寫咗兩本著作啦，我要做 MD，亦都喺信報管理專欄裏邊咧係8年以上嘅一個作家嚟嘅，有住好豐富嘅管理經驗啦。咁而且作為一個領導者裏邊，其實佢亦都好傑出嘅成績嚟嘅。咁當然今日就好難一一去分享嘅。咁但係當然陣間 Q&A，大家想問咧都可以去發問嘅。咁其實我同 Robert 依家做緊啲咩咧？其實我大概喺半年前嘅時間咧，我哋都不斷去討論就係話，如果設計一個課程去協助大家，咁梗係冇問題啦。咁但係點樣先至可以令到大家唔係知道，係真係做到落到地啊嘛？咁所以咧，我哋最終設計咗一個計劃出嚟，希望呢個計劃可以透過去咧，可以幫助大家。咁幫大家做到啲咩咧？好簡單啫。呢個計劃裏邊，我哋有一個目的嘅，就係希望可以幫助大家成為一個高效領導者。咁你會話啦，咩為之高效領導者咧？嗱，當然唔同人有唔同嘅講法嘅。我講下我自己理解，或者係我自己想大家喺呢個計劃裏邊做到啲咩先。咁啊，之後可能都揾 Robert 可以補充一下嘅。咁啊，首先啦，大家作為普通人，一定係最想咩啊？升職加人工啦，係咪？咁但係點解我哋老闆會升職加人工咧？一定係我哋為公司為佢創造到價值啊嘛，一定係有翻咁上下自己嘅身價先至做得到啊嘛。咁所以作為一個老闆，作為一個普通人，我哋每一個人無時無刻都喺度諗緊，就係話點樣可以提升到自己收入。甚至乎要令到自己食得起呢一個位置，而唔係單純靠運氣啊！咁所以你唔係成為人哋跟隨者，就係成為一個領導者啊！咁所以我哋希望幫助大家可以成為一個有能力、有擔當嘅一個領導者，高效領導啊！咁所以我哋設計咗呢個計劃，而呢個計劃裏邊，我哋幫助大家做啲咩嘢呢？因為咧，我哋發現咧，要成為一個高效領導者咧，原來我哋基本係要掌握5個領域嘅。首先就係領導力、管理學、高效溝通、競爭策略同埋決策力。
我哋逐一逐一咧俾大家了解下啦。首先，領導力必須噶啦，你唔需要係最能幹嘅人，但係你絕對需要咧成為擁有領導力嘅人。咁因為越能幹嘅人咧，越需要有個好嘅領導者咧去帶領住佢，先至能夠成到大事嘅啊。咁所以第一個關注嘅地方咧就係領導力。第二啦就係我哋嘅管理學。咁啊，正所謂啦，人都好辦事啊嘛。但係如果我哋唔識得管理咧，你會發現咧，佢會開啟咗呢個地獄之門嘅。咁所以個問題就係，你最多能夠管理到幾多個人呢？一個、兩個，定係話最多10個啊？咁但係 Robert 咧，啱啱就已經講咗啦，800幾個同事啊。咁所以呢一件事情咧，我相信喺香港呢個地方裏邊咧，應該唔係一件簡單嘅事，甚至乎外國都係一個唔細嘅數字嚟㗎。咁所以管理學咧係第二個我哋好關注嘅地方嚟嘅。透過一個有實踐經驗嘅人咧，去同大家分享。第三就係高效溝通。因為低效溝通咧，只會浪費我哋時間，甚至乎會增加無謂嘅開支。咁所以我哋係有必要咧，要做到高效嘅溝通。嗱，唔好令到自己咧嗰種低效嘅溝通咧，破壞你自己嘅全盤計劃啦。咁所以好重要嘅。第四部分就係競爭策略，因為有人嘅地方就離唔開競爭。咁客戶點解要選用你呢？而唔係你嘅對手呢？咁所以我哋就要識得咧，就係競爭策略喺同行裏邊咧，可以突圍而出。最後啦，就係決策力，因為我哋每時每刻每一日咧都會做大量嘅決定，有啲決定甚至乎會影響成個公司你未來幾年嘅動向嘅。咁所以當你手握權力嘅時候，咁你就必須要擁有良好嘅決策能力。咁所以呢啲咧就係我哋會認為啦，如果要成為一個高效領導者咧，我哋必須要掌握嘅5大領域嚟嘅。咁啊，呢5大能力咧，我諗大家都明白裏邊嗰個價值嘅。咁啊，其實簡單啲講啦，我哋會點樣去設計呢個計劃去協助大家咧？我哋會每一個月咧專登去安排最少有2個嘅直播課堂咧，去俾大家。咁啊，由 Robert 佢本人咧去親自去培訓，去同大家去做分享，定期同大家見面，去教大家啱啱所講嘅5個重點嘅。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除咗話2個課堂分享之外咧，我哋亦都會同大家去做一件事，每個月2次嘅直播答疑。因為咧，始終最有價值嘅嘢就喺呢一度啦。因為如果你單方面聽 Robert 去分享咧，你只不過係輸入啫嘛。咁所以如果你好希望佢可以關注到你自己嘅問題，可以貼身咁樣去幫你解答，幫你去解決你自己遇到嘅障礙問題嘅話，咁其實呢一個咧，我會認為係非常之有價值嘅。我哋會每個月嘅時間咧，會安排2次以上咧一個直播嘅答疑，咁啊安排 Robert 咧去拆解你嘅問題，點樣去化解佢咧？點樣做得更加好咧？你每個月坐底都會見到佢2次以上嘅。咁啊簡單啲講咧，成個計劃都係嗰句啦，幫助你成為一個高效嘅領導者。咁其實呢個計劃咧，同大家實不相瞞講一講啦。其實我哋都諗咗一段時間嘅，就係話啊，到底如果要舉辦一個課堂去俾大家，到底應該要收幾多學費咧？因為講真嘅，呢個世界上咧係冇免費午餐，而我哋呢一樣嘢絕對係好有價值嘅，因為 Robert 佢本身身經戰場非常之多年㗎啦，20幾年以上做管理層啦，咁所以呢一樣嘢我哋都諗咗好耐嘅。嗱，如果我哋收大家5位數嘅學費，基本一定係食得起，一定絕對基本值嘅。但係個問題嚟啦，如果收大家5位數以上嘅學費咧，我哋會覺得報名嘅學生人數咧，唔係我哋心目中嘅預期。我哋希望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但係如果你話收4位數嘅學費咧，裏邊嘅價值又好似大家會睇低咗咁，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諗咗好耐之後咧，就決定啦，不如我哋所收嘅學費唔係一個定額，唔係4位數，唔係5位數啊，不如就直接我哋以一種月費嘅形式去呈現俾大家。所以我哋會收大家點樣嘅學費呢？我哋會以月費嘅形式咧，580蚊，俾大家可以報讀到咧我哋成個嘅課堂。費580蚊呢一樣嘢，咦 OK 喎？
咁係咪代表我哋每一個月可以同 Robert 見面呢？咁的而且確啱啱就已經講咗係可以每個月同 Robert 見到面，因為我哋會透過 Zoom 嘅形式去舉辦嘅。而我哋過往最初嘅時間呢，係諗住透過線下活動啦、線下課堂嘅形式去舉辦嘅。但係諗過一段時間啦，有啲朋友因為都同我哋透露過，佢哋話定期要去外國出差啦，或者定期都唔喺香港呢個地方裏邊。咁所以我哋為咗可以令到海外嘅朋友仔啦，或者更加多嘅朋友仔咧可以受惠，可以參與到我哋呢個計劃咧，所以我哋決定成個計劃會以 Zoom 會以線上嘅形式咧去舉辦，令到大家都可以參加得到、出席得到嘅。咁所以既然係線上嘅話，就唔同線下啦，因為線下有租場嘅成本，而線上就省略咗呢啲嘅成本啊。所以我哋諗過咧，就係話，既然省略咗咁多成本，不如就俾個優惠大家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就唔需要580蚊月費啦，好簡單啫，只係需要俾280蚊嘅月費咧，咁你就可以參加到我哋成個計劃啦。嗱，去到呢個位置咧，我諗大家都見到啦，咦，中間好似有一條橫線咧間住咗喎，係咩意思咧？呢一個數字咧，係我哋本身覺得咧，我哋係以每一個月收費280蚊咧，係一個正式嘅價錢嚟。但係咧，我哋有諗過一樣嘢，就係成個計劃，因為第一次公開，我哋都好希望嘅係可以有更加多嘅朋友咧可以參加到。咁所以咧，我哋決定咗咧有一個特別嘅 offer 俾大家嘅，就係頭50位報名嘅朋友仔咧，我哋月費呢一個嘅計劃咧，只係需要俾180蚊，咁你就可以參加得到啊。好啦，咁所以簡單啲講咧，俾大家了解啦。我哋成個 MD 俱樂部，你可以學到嘅嘢基本啦，領導力、管理學、高效溝通、競爭策略同埋決策力，呢啲我哋喺裏邊會滲透，會同大家 keep 住去分享，令到大家掌握得到嘅能力嚟嘅。咁我哋每個月會透過2個嘅直播課堂，或者係每個月2次嘅直播答疑咧，去幫助大家。咁所以呢一個計劃咧，喺度都想問一問先啊。嗱，大家啱啱已經講咗啦，點解我哋會咁樣去舉辦啦，同埋我哋嘅初衷係點樣啦？喺度都想問一問啊。如果大家你有興趣嘅，方唔方便可以打個1字，等我同 Robert 咧可以大概知道大家嘅情況先啦。因為咧接下落嚟咧，我想講多一個好消息俾大家知啊，叫打1字啊。嗱，接下落嚟，我哋仲有一份禮物想送俾大家嘅。呢一份禮物咧，一個額外 bonus 咧，係咩嚟咧？就係因為我哋呢個計劃正式公開咧係第一次，即係我哋依家講嘅內容係第一次公開啦嚇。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呢個計劃咧係可以有更加多嘅朋友仔參與。所以咧，我哋都講咗啦，頭50位參與嘅朋友仔咧，我哋會有一份額外嘅禮物送俾佢，就係課堂回學。即係話有啲朋友仔會擔心，喂，時間安排唔到喎，你話直播啊嘛，係咪？咁我時間安排唔到，或者我今日我地方可能唔方便睇喎，咁點算好咧？好簡單，我哋會將呢一啲嘅直播咧專登錄影佢，然後擺落我哋平台裏邊。咁你任何時間，你身處任何地方咧，你都可以好方便地咧可以學習得到。咁呢一個係會 keep 住俾你咧，令到你唔需要擔心你嘅時間安排唔到嘅問題嘅。咁呢一個額外 bonus 咧，我哋都會照舊咧送埋俾大家嘅。OK 嘛？咁所以希望呢一個額外 bonus 可以係令到大家可以知道我哋嘅用心啦，同埋可以參與到我哋呢個計劃。因為我哋呢個計劃咧都設計咗差唔多有半年以上，即係我哋兜兜轉轉傾咗好耐啦。咁由最初諗住收一個學費，可能4位數，甚至乎5位數，去到依家諗住俾更加多人受惠咧，所以先至設計到以一個月費180蚊嘅形式咧，去俾大家嘅。咁所以 MD 俱樂部呢個計劃，希望大家可以參與，可以出席，一齊學習最重要嘅嗰5點嘅能力。好啦。咁所以啱啱嘅介紹咧，我就已經完結啦。嗱，接下落嚟咧，喺介紹另一樣嘢之前咧，我哋會進入一個 Q&A 環節嘅。咁俾大家咧可以問唔同嘅問題啊。咁所以喺呢個地方，大家可以準備定你哋嘅問題嘅。咁啊，Robert 咧，佢見到你哋嘅問題之下咧，佢就回答大家噶咯啊。咁所以大家可以準備定你哋嘅問題啊。咁與此同時地啦，喺大家準備緊問題期間，我都問一問一啲問題啊。嚇！咁首先咧，好多朋友仔佢哋可能會問一個問題啦，就係話：喂，Robert 咁忙，
點解佢會做呢一件事嘅咧？嚇，即係呢一個嘅 MD 俱樂部呢一個課堂或者係呢一個月費計劃，點解咧？嗱，我同大家講一講先啦，因為我同佢喺呢個過程裏邊咧都 keep 住去溝通啦，去了解佢點解會做呢一啲嘢，佢嘅初衷啦，各樣嘢。嗱，如果 Robert，我舉例或者我嘅補充少咗咧，可能你可以講翻啦嚇。咁啊，其實大家都知道啦，Robert 佢作為一個管理層咧，其實一定係好忙，絕對忙嘅。即係你諗下啦，作為一間上市公司嘅 COO 喎，係咪？咁所以咧，其實我都平時揾佢開會咧，都揾咗佢好耐咧，先至有機會同佢溝通到㗎。咁所以點解 Robert 會去做呢一件事咧？簡單同大家講一講先啦。咁啊，其實好簡單啫。第一件事就係話，我諗大家都明白嘅。當一個人咧去到一個位置嘅時間咧，係好想為自己建立一定嘅影響力嘅。咁我呢個係我自己喺 Robert 身上邊咧係見得到嘅。咁同時間地啦，如果我哋要去幫助任何唔同嘅人咧，其實都一樣需要有一個一定嘅影響力嘅。如果唔係嘅話，人哋係未必會聽你講啦。又或者以做生意嘅角度嚟講，我哋都必須要有影響力噶嘛。咁所以做呢一件事情嘅時間咧，我相信係對 Robert 嚟講咧，係一定會建立到佢一定嘅影響力。而同一時間做生意嘛，係咪作為一個管理層，為公司去跑數啦，為公司着想啦，咁係需要有好多唔同嘅資源嘅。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佢會有機會認識到好多唔同嘅人。咁所以呢一方面，我相信對佢嚟講一定係一個好大嘅價值嚟嘅。咁所以陣間可能 Robert 都可以補充一下啦。好啦，另一個問題啦，就係點解呢個 MD 俱樂部會係收一個月費嘅咧？嗱，啱啱前面都有講咗一樣嘢嘅。如果收5位數，唔係我哋發現唔係個個都可以參與得到啦。但係如果收一個4位數嘅學費咧，講真裏邊嘅價值咧係唔止嘅，費事大家低估咗。咁所以我哋呢個 MD 俱樂部點解會收月費咧？我諗大家都明白嘅，就係俾大家可以以一個更加低嘅成本參與得到咯，令到更加多嘅人可以因此而受惠咯，係咪？咁所以我哋先至會設計為一個月費嘅形式啦。呢個亦都係我哋嘅初衷啦。好啦，另一個問題就係話，喂，如果 MD 俱樂部中途我哋想停止佢，即係話可能我哋本身俾緊一個月錢，我突然間可能第3個月想停止佢，得唔得嘅咧？係可以嘅，大家可以隨便可以自行去停止佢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哋今日所講嘅一啲福利啦，咁啊係講緊頭50位擁有，咁所以之後咧，咁你可能就要根據翻50位之後嘅嗰個價錢啦，或者係當其時送嘅嘢咧而去報名嘅，OK 嘛？好啦，另一個問題就係話，喂，咁舉辦呢個 MD 俱樂部會為我哋帶嚟啲乜嘢好處咧？咁我都相信每個人都會知道，喂，呢個世界上唔係淨係對我哋有價值噶嘛，你哋一定係有價值先會做一件咁樣嘅事情出嚟噶嘛，係咪？咁所以都同大家講下啦。咁首先基本啦，呢個你都可以講係一個收費嚟嘅，即係一個係學費又好啦，乜都好。但係講真一樣嘢嘅，180蚊賺得幾多啊？係咪？即係以一個生意立場去睇咧，180蚊真係好少好少。其實如果真係睇呢個數字咧，就唔會做呢件事嘅。啊，講真嘅。咁所以其實可能大家去到一個位置嘅時間咧，你會明白嘅，就係幫人。嗱，點解我會做培訓呢一個嘅方向咧？呢一個嘅平台咧？除咗一個生意角度去睇之外咧，係有自己一個嘅宗旨，好希望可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幫到唔同嘅人。咁喺過往我嘅直播裏邊都有分享咗好多我自己嘅案例俾大家知啦。咁所以喺度我唔一一補充啦。咁所以係希望可以更加多人嘅受惠，幫到更加多人。咁另一樣嘢啦，就係參加呢個 MD 俱樂部對參與者會有啲乜嘢好處咧？嗱，所謂參與者咧，即係講緊大家，好簡單啫，有幾點啦。第一，提升我哋個人嘅競爭力，因為我哋呢個社會唔係淨係得我哋自己一個人噶嘛，係有好多個人噶。咁所以我哋點樣先至可以增強到我哋個人競爭力，唔會俾社會淘汰咧？因為當你冇呢個競爭力嘅時間咧，你會隨時俾人哋炒魷魚啦，或者你出嚟做生意嘅，你盤生意可能隨時瓦解喎，失敗喎，係咪？咁第二就係你可以成為一個領導者，因為啱啱講過 Robert 嘅背景啦，喺度我唔重複啦。而重點係你一係就成為人哋嘅跟隨者，
一係就成為一個領導者啊嘛。咁所以我相信大家參加得我哋呢個分享嘅，一定係好想成為一個領導者。咁點樣去做到高效領導者呢？咁第三啦，就係 Robert 佢喺呢個過程裏邊會陪伴住你。因為啱啱我前面講咗就係話道理大家都明嘅，知道咗好多，但係點樣做到呢？我發現我自己裏邊有一部分我冇做到。咁點解呢？唔係我唔知啊，係因為過往冇人去提點過我啊。咁但係你唔會無端白事有人提點你啊嘛。甚至乎提點你嗰人如果冇一定嘅影響力，你唔信任佢嘅話，咁基本上你都未必會做到。咁所以最關鍵嘅係有一個值得信賴啦，你認同佢實力嘅人咧，不斷去提點你。咁而呢一個 MD 俱樂部咧，就正正可以幫到你啦，因為 keep 住每一個月都會見到面噶嘛。好啦，另一個問題就係話，未來可唔可以再參與呢個 MD 俱樂部咧？可唔可以嘅咧？即係話今日可能唔參加，未來可唔可以咧？一樣可以嘅。但我想講一點啊，就係話，如果你未來參與嘅話，會出一件事，就係話當我哋到達咗一個人數之後咧，其實你就唔會有依家所講嘅福利啊。咁所以依家同大家提點一下啦，講翻清楚啦。咁所以鼓勵大家今日一陣間咧，我會掉一個連結出嚟，大家有興趣可以報名嘅。OK，好啦，跟住個問題就係話，咁我哋對參與咗 MD 俱樂部嘅人有啲乜嘢嘅期望呢？因為講真嘅，搞一個計劃其實係要花好多嘅心力嘅。講真，如果一個、兩個、三個咧，其實對我哋嚟講搞嚟冇乜意思，起碼要100個以上。我哋搞呢一樣嘢係講真嘅，對我哋嚟講係希望有一種影響力，可以幫到唔同嘅人。OK，多於你話喂賺嗰個5位數嘅學費，雖然5位數學費收10個人、100個人都 OK 啦。咁但係呢個唔係我哋初衷咯。咁所以咧，我哋嘅期望就係話參與我哋呢個計劃嘅朋友仔，首先啦，我哋最終期望你係可以做到升職啦、加薪啦，呢啲係基本嘅。而最重點係可以令到你升職加薪咧係有底氣，因為我唔知大家認唔認同，有啲人係做到，但係冇乜底氣，即係可能單純依賴運氣啦，甚至乎會俾人哋會覺得喂，呢個係咪擦鞋先做到㗎咁樣？咁所以咧要令到你有底氣，咁同埋最緊要啦，就係令到你成為一個足夠實力嘅領導者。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設計呢個計劃咧，我哋嘅期望啦。咁當然接下落嚟陣間 Robert 佢可以補充翻嘅，因為呢個係用我角度去同大家去形容嘅事情嚟嘅，OK 嘛？好，咁跟住落嚟，我哋有個 Q&A 環節嘅，咁所以 Robert 我哋都可以同大家去回應一下。或者我補充少少嗯 Samson 講嘅嘢啦。其實嗯咧，管理呢樣嘢咧，其實係需要浸出嚟嘅。嗯當然，譬如喺坊間可能有好多課程收你1萬幾千咁樣樣，跟住就話1個禮拜課程咁樣樣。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好多時你上完嗰1個禮拜課程都好啦，或者上完幾日課程都好啦，其實你好快你會唔記得咗噶啦。因為即係上嗰陣時，梗係可能津津有味啦。但係其實有一啲嘢咧，要入味嘅話咧，就係要浸嘅，即係好似即係豬腳薑咁樣咧。其實豬腳薑係唔可以一日之內煲成嘅。其實你係要煲完又要喺度浸，浸完又喺度煲，重複唔知幾多次咁樣樣，佢先至好食。咁而喺管理呢一樣嘢咧，更加係，因為管理呢樣嘢咧，你係要學習啦，跟住去實踐啦，跟住又再學習，又去實踐，又去學習，又去實踐。咁係一個重複又重複嘅一個過程。咁所以我同阿 Samson 講話，我知道 Samson 一向都係搞開課程嘅。咁但係我就同佢講話，其實真係為咗學員嗰個即係利益着想咯。咁其實係要一個好持續性嘅一個過程，即係真係反覆學習、實踐、學習、實踐，跟住成日都有個人去提你喺呢一方面點樣樣先至係行緊一個正道咧，咁樣樣係要不斷、不斷、不斷咁樣樣去重複呢個過程。可能係重複1年、2年、3年、4年，即係要咁樣咧，你先至可以慢慢係即係吸收得到，即係同埋應用得到嗰啲叫做係心法啊。咁呢個第一點點解會即係變成一個月費啦？咁當然其實呢個月費基本上即係一個好
好便宜嘅月費，因為我哋唔係話真係諗住攞嚟發達啊，定係咩嘢，即係唔係咁嘅樣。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要做一件事係要令到對方係有個效果喺度咧，其實就係要咁樣去做啊。呢一個係我個初衷。咁而點解我又會做一樣嘢，就係話喺呢一個鐘頭入邊咧，頭半個鐘頭我就會用講學嘅形式，尾半個鐘頭咧就係用 Q&A 嘅形式咧。個原因就係大家都會試過啊。如果你去睇 YouTube，譬如你聽個 YouTuber 講完一紮嘢，其實如果你真係細心聽、認真聽，其實你有好多問題你係會產生嘅。但係你可唔可以問個 YouTuber？其實係唔可以嘅，因為佢係錄影咗，跟住就劈咗出嚟。咁跟住你中意就再睇翻個錄影啦。但係其實你唔明就係唔明㗎啦。你睇翻個錄影睇100次，你都係唔明㗎。所以其實我係覺得咁樣嘅學習咧係冇意義，即係唔係咁大意義啦，唔係話冇意義啊。如果可以再理想化啲，就係喺個 YouTube，你當我 YouTuber 啦，個 YouTuber 講完咗半粒鐘嘢之後，跟住你有唔明嘅地方，你想問係咪好正先？即係如果俾我都想有時問翻個 YouTuber 佢講嗰啲嘢，但係我係冇途徑去問，亦都問唔到，就係咁嘅樣。咁所以我會覺得真真正正為咗嗰個人去好啦，即係為咗個人好，即係為咗你好啦。其實就係你俾你聽完，你有得問，咁跟住咧，所有嘅人，譬如 for example 喺呢度100個人咁樣樣啦，首先最高峰有98個人，咁呢98個人咧係同時聽到你嘅問題，亦都同時聽到我嘅答案，咁佢嗰個思考咧，成件事係好唔同。你好多時齋聽咧，聽完就算咧，其實你學唔到啲咩嘢。但係你聽完有得問咧，我會覺得呢一樣嘢咧係好重要嘅嚇。甚至乎你問條問題，譬如我唔識答啊，假設我都唔係一定識答晒所有問題嘅。但係我問你，你問完條問題，我真係唔識答嘅話咧，我可以翻去再去問唔同嘅專家啊，即係我有好多專家朋友。跟住我下一次答翻你，因為我哋每一個月有2次見面噶嘛。咁我下一次答翻你，咁你係咪有一個得益？我又有得益嚇，因為我透過你嘅問題，我又學到嘢。跟住你透過我去搜集個答案俾你，又夠專業。咁所以其實成件事咧，你會見得到我哋唔係真係為咗賺錢咁樣樣，即係唔係為咗呢樣嘢，即係為咗即係個聽眾咧係真真正正可以學到嘢，同埋有一個途徑去問嘢，去解決咗而家嗰啲所謂嘅 YouTuber，就算佢係 deliver 一個知識俾你都好啦，但係其實你係可以有種叫做係答問咧，其實係會令到你嗰個知識係會打得更加深咯，同埋係會更加有興趣去即係參與呢一個過程咯。係，就呢個就我補充啦，多謝你。係啦，咁所以其實啱啱都補充得好好啊。其實都係講真嗰句嘅。過往大家可能1年前啦，已經有參加開我嘅直播嘅朋友仔都聽到，其實我自己係好想做一個月費嘅形式去俾大家嘅。因為如果收一個定額，一定係講緊4位數、5位數起跳。咁以一個月費，以一個咁平嘅一個優惠價錢去俾大家，其實個目的就係希望令到更加多人因此而受惠參與得到。咁呢個係我初衷。我知道個困難點就係要多啲人參加，先至令到我哋嘅時間成本咧可以變得更加值嘅。咁但係唔緊要嘅，呢一個係我哋自己去解決嘅問題，亦都係我自己解決嘅問題啦。咁啊，但係當我接觸到 Robert 嘅時候咧，即係我同佢都多番去討論呢一件事啦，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嘅過程咧？咦，佢嘅理念咧同我所諗嘅咧係不謀而合嘅。咁所以大家都係想話，喂，俾多啲人參與啦，不如就咁，所以最終咧就決定係咁樣去設計嘅。咁而且點解會係以一個月費咧？因為我哋發現咧就係話，如果單單我哋準備咗一個月，谷晒所有嘢教晒大家都好咧，講真嘅，冇人係咁提你咧，其實你會唔記得嘅。正如啱啱我所講，咁所以你係必須要係不斷去聽、去學習，亦都係要 keep 住同 Robert 去見面，每個月會有2次坐底啦。咁樣嘅話，你先至可以真正地容易做得到。
而唔會忘記。咁因為你每一個月你遇到嘅狀況係唔一樣，咁所以呢一個係對大家嚟講係最好嘅一個安排啦。咁所以喺度我想問一問啊，有幾多位朋友仔你哋係對呢一個計劃係有興趣嘅，想參加嘅，可唔可以打 MD 話俾我哋知呢？咁因為我哋都想知道大家嘅情況啊，我哋希望我哋做呢個決定係好正確嘅，而唔係收一個定額嘅價錢，收一個好平嘅月費，令到大家因此而受惠。咁所以大概 MD 俾我哋知道啊，等我哋知道咧，我哋所做嘅呢個決定咧係正確嘅，OK 嘛？咁與此同時地啦，回覆一下一個問題啊。有朋友仔問咧，佢話啱啱所分享到嘅5個領域啦，學員啦，即係可能你啦嚇，就係先有錄影啊，定係話先俾學員睇呢個筆記咧嚇？咁首先咧，呢個係一個直播嘅課堂嚟嘅，每個月會專登安排2次。咁啊加入咗之後，我哋會再同大家去安排啦。咁啊跟住我哋會喺個過程裏邊錄影嘅，錄影完之後啱啱講咗啊嘛，頭50位嘅，我哋會送俾你嘅呢個回看嘅資格，因為回看資格對我哋嚟講其實會增加咗行政成本，但係頭50位朋友仔咧，我哋會送俾你嘅，咁令到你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咁當然，如果你係想要 keep 住同 MD 同阿 Robert 去見面，可以問佢問題，拆解你嘅狀況嘅話，我會建議最好梗係參加埋直播啦，係咪？嗱，所以呢一個咧，多謝大家，我收到大家你哋話俾我知咧係中意想參加呢一樣嘢嘅。咁所以依家咧，我會將呢個報名連結，我會掉出去聊天室裏邊，大家你哋會見到一個連結嘅，透過你哋手機 WhatsApp click 落去，我哋嘅同事咧喺裏邊咧會幫助大家嘅。咁我哋會建議你可以信用卡嘅形式啦，去做呢個 payment 嘅。咁對我哋嚟講個行政成本會比較方便啲，即係會比較低啲。如果唔係咧，我哋同事逐個月咧去催你，喂，你點樣㗎？今個月咁樣咧就會花多咗好多時間。咁所以呢一個咧，希望大家係用信用卡嘅，我哋一致都係 OK 嘛。咁啊，所以關於呢個 MD 俱樂部，大家有問題隨便可以問啦。咁同時間地，我公布埋第二個好消息俾大家知道啦，大家都可以準備定你哋問題啊。第二個好消息就係嚟緊，我同 Robert 咧會舉辦一場叫做 MD 飯局。點解會咁講咧？咩叫 MD 飯局咧？首先問一問大家啦。嗱，我相信好多朋友仔嚟參加呢個活動咧，一定係想學習管理學，一定係想學習成為一個領導者嘅。咁你一定係認同 Robert 以佢嘅實力，你見到話佢啲名銜都好勁喎，嗰樣嘢，你先至會參加噶嘛。咁所以我想問下，有幾多位朋友仔，你好想同阿 Robert 可以見到面嘅，可以見面請教佢，同佢去了解佢嘅故事啦，或者佢去了解你嘅業務，俾建議你嘅。如果想嘅，可唔可以打1字俾我睇啊？打個1字。嗱，呢個真係一個好消息嚟嘅，大家真係要聽埋落去啊！點解咁講呢？因為咧講真嘅，你平時想見 Robert 咧唔係咁簡單嘅，因為佢本身都好忙，唔係話吊高嚟賣嘢，真係好忙。咁所以我想約佢見面咧，開會咧，去傾唔同嘅嘢咧，都係約咗好耐先約到嘅。講真㗎，咁所以唔係話你有錢就約到啊。但係呢一樣嘢咧，我同 Robert 咧喺溝通嘅過程裏邊咧，我哋發現，咦，原來係有呢個需求喎，有好多人其實想同佢見面，即係佢哋未必係佢嘅下屬啦，而係各行各業，但係佢好想喺佢身邊可以獲得佢嘅建議啦，獲得佢嘅資源，可以令到自己做得更加好嘅。不論你係任何各行各業，你係一個老闆又好，管理者又好，或者一個普通嘅打工仔都好，都好想嘅。咁所以咧，我哋專登設計咗呢個 MD 飯局出嚟，就係呢個每個月嘅飯局，俾你有機會同 Robert 咧見到面，等佢可以了解到你嘅業務，提供一個適用於你嘅建議俾你，協助你解決問題。順便你甚至乎可以認識到各行各業嘅領導者。咁所以我哋呢個飯局係會點樣形式舉辦呢？你話單對單就冇乜可能嘅呢件事，相對比較難啦。因為你話個個都有興趣，咁冇可能咁樣安排晒噶嘛，係咪？因為佢始終時間有限。咁所以咧，我哋會點樣安排咧？我哋會每一次嘅飯局咧，安排3個人同 Robert 見面，一齊食飯。見面一齊食飯啦，3個人啦。咁所以你哋就可以互相認識啦。而最重點嘅係，你可以以一個小班，以一個小眾嘅形式咧，可以問佢好多唔同嘅問題，等佢又可以了解到你。OK，咁所以點樣可以參加咧？我哋會收一個
飯局嘅價錢980蚊，我哋會請埋你食飯嘅，咁你咧就可以參加得到噶啦。但係當然講真嗰句啊，唔係話你俾錢就有得參加啊，因為咧時間係有限嘅，咁所以我哋係有限名額，同大家講清楚啊。想參加嘅留意住啦，我哋名額只係限6位，OK？咁所以先到先得。咁依家咧，我會喺聊天室裏邊，我一陣間啊，我會發放一個連結出嚟。咁你見到裏邊就係 MT 飯局啦，你見到馬上 click 入去，你馬上報名，OK？咁我哋同事收到你嘅款項嘅話，我哋會即時根據你嘅資料咧去幫你配對嘅。我哋會安排大概2場左右啦吓。咁所以如果我哋發現你唔合適嘅，我哋發現你遲咗嘅，咁就唔好意思啦，我哋會退翻俾你嘅。OK？咁但係如果你早嘅，我哋會為你留下一個深刻嘅印象啦。咁同埋我哋會根據你嘅行業咧去幫你做一個配對嘅。OK 嘛？咁所以如果要參加嘅朋友仔，我依家一樣啦，我會掉呢個 MD 飯局嘅一個報名連結出嚟。咁你撳入去之後咧，你就可以 payment，然後留住呢個位。我哋之後會有同事咧去 WhatsApp 聯絡你嘅，你留翻你嘅資料，咁我哋就可以幫你做呢個配對啦。OK 嘛？咁啊，關於時間係點樣咧？稍後公佈。OK？因為點解咧？始終我哋都要理解阿 Robert 佢嘅時間好忙啦。我哋都想盡可能地就到 Robert 時間，同埋就到唔同人嘅時間嘅。咁所以時間我哋之後我哋會再同你公佈嘅。咁所以要報名呢個 MD 飯局，同埋要報名呢個 MD 俱樂部嘅咧，我已經將呢個報名連結咧掉咗出嚟㗎啦。有興趣嘅朋友仔，快速地咧去爭取呢個位置啦。咁有一個問題嘅，可能大家會有個疑問嘅，就係話呢個 MD 飯局對參與者有啲乜嘢好處咧？我唔知 Robert 想唔想補充答下呢個問題啊？或者由我去解答都得嘅啊，好嘛？好啦，咁其實呢個 MD 飯局咧，講真嘅，其實要去設計呢一樣嘢咧，你話980蚊真係唔係為咗賺呢嚿錢啊？講真㗎，搞呢件事對我哋嚟講，其實好處亦都唔係話唔係冇乜㗎，因為好花時間嘅，尤其是 Robert 啦，唔係我啦嚇。咁所以你要知道，其實佢本身個時間係好珍貴，對佢嚟講係每一分嘅時間，其實係可以為佢創造到好多唔同嘅收入嘅，幫公司賺更加多嘅錢嘅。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下屬啦、同事啦係要見面嘅，或者佢本身喺商圈裏邊亦都有一個嘅地位喺度，佢見好多唔同嘅一啲商圈嘅老闆，甚至乎上市公司嘅主席。但係佢安排呢一個嘅飯局，其實目的都係一樣，想要增加佢影響力。點解幫增加佢影響力呢？因為你去到一個位置嘅時間，其實你係除咗話想要建立自己一定嘅一啲資源之外呢，你係希望可以幫到人。呢係講真嘅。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對你嚟講會得到個價值嘅，而對 Robert 嚟講，亦都係有佢嘅價值嘅。咁當然第二樣嘢啦，就係認識各行各業嘅話，其實仲有你個好處嘅。呢個我睇 Robert 佢本個人，我要做 MD 嘅時間咧，我冇記錯，記得有呢一個嘅內容，就係話你可以打破自己框框，你冇咁容易俾自己嘅行業咧嘅框架咧去框住咗自己。咁所以有呢一個嘅好處。咁但係當然實際上最大好處嗰個贏家一定係參加呢一個飯局嘅你。咁所以我會覺得就係話呢個飯局。我都唔需要講解釋太多，大家絕對明白裏邊嘅價值㗎啦。咁睇下 Robert 有冇嘢同大家補充喺呢一度？係啊，有嘢補充嘅。其實阿 Samson 成日講話我好忙咧，呢個真係事實嚟嘅。其實我而家嘅工作量，星期一至星期六咧，基本上係即係朝九晚九咁嘅樣工作。咁甚至乎今日啦，其實到而家我都係冇時間食，即係食晚飯嘅。其實我都係要完咗呢一個會議咧，咁先可以去即係食晚飯咁樣。咁所以我呢一個叫做係飯局咧，其實係我只係會一個月只係一場嘅啫，即係一場係啦。咁我即係只係可以叫做攞到呢一個時間出嚟咯。咁但係我又覺得係好值得嘅，因為點解咧？即係始終喺個網上邊就係網上邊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可以係坐低去互相認識咧，咁其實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即係我哋喺我嚟講啦，亦都可以擴闊咗我嘅人脈啦。咁喺你哋嚟講啦，亦都可以識到另外一啲新嘅朋友啦。
甚至乎係我可以直接去解答你哋一啲即係可能唔方便咁公開，即係首先98人咁樣，你唔方便公開你嘅問題，咁可以喺呢個咁小組即係嘅地方嗰度嚟到去問啦。咁我喺呢個小組呢度可以好暢所欲言咁樣去答你啦。咁我覺得呢一個環節咧係一個好有趣嘅一個環節嚟嘅嚇。咁所以即係我都堅持就係話點忙都好啦，我希望可以搞到一場一個月咁樣樣咯。啊，咁喺嗰個過程入邊，當然即係如果我有其他嘅叫做，即係因為我哋喺商界好耐啦，咁我哋有好多叫做係 business 嘅 connection，如果可以幫到你嘅，我都真係唔介意可以去幫你嘅咁樣樣咯。咁所以即係希望大家可以珍惜呢一個飯局啦。咁我都即係唔介意話即係同你哋食飯食耐啲啊咁樣，即係唔會閒住個時間，跟住夠鐘走人咁樣，即係都唔會嘅，係啊，係啊，唔該。我相信大家參加得呢個分享啦，你知道佢個位置去到邊一個位咧，你係明白我哋搞呢啲嘢咧係真係唔係諗話喂賺幾多錢啊，即係你大家理解嘅。咁所以呢一度我係建議啦，即係話如果你本身喂真係想認識 Robert 呢個人。即係喂，講真喎，佢個位置唔係你喺街邊，你喺邊一個商會裏邊有機會認識到㗎。即係我自己點解會認識 Robert，都係一個緣分啊。而最緊要嘅係咩咧？佢本身因為咁啱寫咗一本我要做 MD 嘅書，而我本身之前有搞讀書會，我先至難得地可以有機會認識到佢。但係講真嗰句嘅，我平時想約阿 Robert 出嚟食飯又好，有啲嘢請教佢都好咧，其實係比較難揾到佢嘅。咁其實當然我知道佢唔係有心咁樣啦，而係因為佢真係好忙。因為我成日揾佢嘅時候，佢成日都話喺外國出緊差。咁或者佢係做緊一啲好重要嘅嘢，因為始終佢個位置唔係我哋普通一個人咧係能夠理解到嘅。咁所以如果你係想做到一個咁樣嘅位置啦，可以慢慢提升上去，成為一個領導者，或者你希望解決到你自己工作上面嘅難題。可以有機會認識到各行各業嘅領導者嘅話，呢個飯局對你嚟講呢係好重要嘅。咁我哋會係先到先得啦。咁我哋稍後同事會了解你嘅情況、你嘅資訊嘅，我哋會再幫大家做一個配對嘅。咁我哋發現唔適合呢，我哋都會同你講嘅，OK 嘛？咁所以建議你要嘅話就快少少啦。咁同埋對我哋嚟講最重點嗰樣嘢就係乜呢？就係呢個 MD 俱樂部啊！咁所以我係真心呼籲大家，講真嘅，雖然我冇話喂你一定要焗住話依家報名先至會有啲乜嘢咁樣，但係我哋設計呢一樣嘢，全部都係同你講真嘅。我哋係希望可以幫助你提升到呢5樣嘅能力，可以令到你成為一個高效嘅領導者。我哋專登去設計咗2個嘅直播課堂俾大家，每個月都會安排嘅。咁甚至乎2次嘅直播答疑，去解答大家你哋自己嘅問題。咁甚至乎頭50位啊，我哋會安排埋課堂嘅回看俾你。咁我唔知道幾時會滿嘅，可能今日呢個直播會滿，又或者可能有機會喺一個月內、今個月內發生嚇。咁所以我會建議你本身係真係有興趣嘅，快少少啦。因為做一個領導者咧，快速行動咧係基本嚟嘅，OK 嘛？睇下大家最後有冇問題啦。因為咧，我唔想阻 Robert 咧太夜嘅時間啦，係啦。咁所以如果1分鐘內大家都冇問題咧，我哋今日就會正式完結㗎啦，OK 嘛？嗱，喺度大家可以用一個數字去話俾我知啊。你會參加我哋呢個 MD 俱樂部嘅朋友仔打1字，你會參加我哋呢個 MD 飯局嘅朋友仔打2字，兩個都會參加嘅打1+2，俾我哋知道啊，好嗎？1+2或者係1或者係2，等我哋都可以了解啊。暫時比較多嘅朋友仔咧係參加我哋 MD 俱樂部比較多啲啊。OK，好嗱，MD 飯局咧，大家好好咁把握住啊。OK，我認得你啊，SK 係我哋一位粉絲嚟，經常都參加我哋嘅課堂。跟住落嚟，我見到一位朋友仔有問題喎，佢話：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關於幫助創業板上市公司轉主板嘅過程經驗？係好啊。
其實咧就喺大概年零前啦，我唔記得咗邊年邊月邊日㗎啦。咁就其實主板嘅要求咧係提高咗好多嘅。咁喺以前嚟講咧，主板咧你係要3年之內咧，你係要5000萬嘅純利，3年之內你要砌到5000萬嘅純利。咁改咗之後咧，主板係需要8000萬嘅純利。咁你諗下喎，5000萬變8000萬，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數字嚟嘅。即係嗰3000萬，你即係多咗嗰3000萬，你除翻3年啦，即係每年要多1000萬，係純利喎，唔係生意額喎。咁所以咧，其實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嘅，尤其是而家喺香港咧，嗰個叫做係即係叫做好多好多行業啦，即係受到北上嘅消費啊各樣嘢。咁香港亦都一個叫做連鎖式嘅一個叫做係問題出現，譬如好似話你而家啲食肆啲生意差咗，咁其實佢食肆生意差咗，背後供應啲肉食啊、蔬菜啊，或者係餐具啊各方面嘅供應商咧，佢哋嘅生意係同一個時間一齊差嘅喎。咁即係話咧，有一種叫做係連鎖反應咧，其實係反映咗出嚟。咁喺呢一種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再加上嗰個叫做係轉主板或者係上主板啦，唔好叫轉啦，即係就算你係一間新公司，你要做主板嘅即係上市咧，你都要8000萬純利。由一個創業板轉主板咧，都係一樣要8000萬純利喺3年之內。咁所以咧，其實再加埋呢一個咁樣嘅經濟市道咧，其實你話難唔難咧？係難嘅。咁所以即係其實呢一位即係創業板嘅上市公司老闆揾我咧，其實就係要諗一諗，就係話其實佢我喺呢間公司入邊，即係其實有啲乜嘢嘢係可以令到呢件事能夠發生得到出嚟咧？咁好重要一樣嘢，我分開，譬如喺一間公司你要去改變嗱，你如果你繼續用翻而家 A 呢個方法行咧，咁你一定上唔到主板，因為你 A 嘅方法咧就係出翻 A 嘅 result 喎。咁好啦，個問題就係話會唔會你當你而家係揸緊一艘船，一路而家向住北邊呢個方向行？如果將呢艘船轉5度，右手邊5度，即係向東邊轉5度去行，其實呢一樣嘢咧，我稱之為叫小修小補，即係每一間公司咧要改善咧，都有好多濕濕星星嘢你可以改善嘅，但係有冇用咧？係咪一個改變到好大嘅嘢咧？其實唔係，你就算你做100樣小修小補嘅嘢咧，其實都未必可以幫到你係做到，譬如話轉主板呢一樣嘢。其實你一定要揾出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或者兩個好 key 嘅，我哋叫做 turnkey solution，即係話係好重要嘅。我一轉咧，可能一轉我就轉15度，由北邊就行去東邊。嗱，唔好話由北變南先啦，即係呢個比較誇張啲。由北變東起碼有一個咁樣嘅轉變咧，你先至有可能咧可以係做得到呢件事。咁當然啦，你話即係好具體去嚟到去話咁你會做啲乜乜咁樣，咁呢樣嘢就即係暫時就喺呢度梗唔方便去講出嚟啦嚇。咁但係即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就係話，當你去改善你自己公司嘅生意嘅時候，有一紮嘢，你以為你做咗，你以為你好開心，你以為會有結果，其實請你諗清楚，你係做緊一樣嘢叫小修小補，定係你做緊一件事係一個裝修？裝修同小修小補係唔同，小修小補就係個牆
甩咗笪漆油，你又攞翻罐油去掃翻佢，呢啲為之小修小補啊，係會靚咗嘅，但係對你間屋冇乜大影響，即係冇乜大嘅體驗。裝修就唔同啦，我成間屋由和風變咗做呢、一個法國風咁樣咧就係、一個大裝修。而呢個裝修你要做到嗰個效果，你可能係要一個裝修，就唔係小修小補。但係有好多人就會未必啦，會幻想就係話啊，我而家做緊呢啲嘢，咪改善緊間公司咯。係嘅，但係嗰樣嘢係咪足以令到你可以係做到你想要嘅結果咧？咁你就要自己即係諗清楚呢樣嘢啦。嗯，哇！呢個形容好好啊，即係睇得出 Robert 你個功力咧，同我哋平時坊間見到嘅一啲導師咧係完全好唔同啊。咁啊，當然 Robert 嘅背景我諗大家都明嘅。不過咧，與此同時地咧，依家咧就有朋友仔想問下你啦。佢話想知道你之前係做啲乜嘢工作㗎喎嚇。咁我知你咧比較低調，好少去講自己嘅背景啊。同埋佢想問你點樣成為呢個 CEO，應該係講 MD 啊，佢講緊。係啦，會唔會同大家去講下咧？可以。其實我諗之前做咩工作？其實我係之前我係做 IT 行業啦，即係咁跟住即係而家就轉咗做酒吧嘅行業啦。咁當然我喺中間其實都做過，譬如電子貨幣啦，咁即係唔同嘅行業我都有做過，但係我又唔係一個好經常中意轉工嘅人嘅。咁即係好轉工我係比較少，但係就我每一個工作咧，我都係譬如我都會揾一啲叫做係新嘅挑戰性嘅嘢去做啦。咁同埋每一個工作咧，我都會誒去點講咧？去創新啊！因為其實創新咧，其實對我嚟講係一種興趣，同埋係一種習慣嚟嘅。即係我唔係我老細逼我創新，我係自己係會要求自己去創新。其實呢一種咁嘅要求咧，其實先至係最重要嘅，因為其實下下即係等於阿媽逼你讀書，你基本上你考第一嘅可能性都唔高噶啦，因為你見到你身邊以前啲同學咧考第一嗰一紮咧，全部都係自己讀書嘅，係阿媽唔使理佢嘅。咁所以喺工作上面都係。即係如果你係要考第一嘅，其實或者你話你想做 CEO 嘅，其實你嗰個叫做原動力咧，一定係喺自己嗰度嚟，就唔係你老細去逼你。咁所以喺呢個係最基本嘅層面啦，我覺得就咁。所以即係如果你真係或者每一位朋友都係啦，即係想真係去創造到自己嘅天地出嚟咧，升職其實都係你創造緊一樣新嘅嘢出嚟。升職其實唔係淨係你老細升你嘅，其實係你自己升你自己先至你老細會升你。如果你自己都唔升你自己嘅話咧，其實你老細係唔會升你。咁呢一樣嘢就留翻我哋即係專題講座嗰陣時候再講。但係你可以自己再 depth 真啲呢一句説話嘅味道咁樣。嗯，係啦，咁我哋會喺呢個 MD 俱樂部裏邊咧，會同大家定期去分享嘅。咁裏邊嘅細節我喺度唔一一去講啦。總之大家你哋會知道喺裏邊會有好多唔同嘅細節會填補落去嘅。咁所以如果你想了解 Robert 佢成個人生啦，佢點樣去紅褲仔出身，慢慢爬到去最高嘅位置啦，然後做咗廿幾年以上，佢嘅經驗所有之談可以知道晒嘅話，喺裏邊我哋會一一分享嘅。咁啊，我哋都好希望將啲經驗之談可以幫到大家。咁所以你都可以將你自己嘅狀況到期時咧，去同我哋去講嘅。你可以開咪同我哋去講，我哋 Robert 咧再同大家去拆解嘅，好嘛？咁所以我相信大家咧本身，如果你哋有問題咧，應該都基本上問晒啊。咁其餘朋友仔，我相信你哋係忙緊報名啫啊。咁所以 MD 飯局見你啦，同埋 MD 俱樂部咧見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冇問題咧，我哋今日就完結啦。我哋今日咧，咦都好準時啊！11點鐘之前咧就完咗佢啦。OK，好，咁 thank you 大家，唔該晒 Robert 今日嘅分享，好精彩。好，拜拜。多謝各位，拜拜。Recording.